WiFi 嘅。歡迎啊！歡迎啊！咦？等先，等先，我真係冇 WiFi。歡迎啊！歡迎！我而家好緊張，我唔知我而家有冇連 WiFi 啊！我而家唔係5G 嘛，5G 咁大鑊，5G 用晒我啲 data 數據點算啊，大佬？唔好啊！可以俾翻個 WiFi 我啊！哇，好驚！我唔知嘅，有冇 WiFi 定 5G 啊？Hello，阿玲啊！阿玲唔小心撳咗你啫。喂，我而家咧，佢有 comment 喎。我而家係現場係設有一個現場觀眾就係我家姐。你可唔可以你一陣唔好亂咁講嘢？我通常嗰啲知名人士我係唔敢讀人哋個名嘅，因為咧我係好驚佢唔小心撳咗入嚟嘅。即係你知有時咧撳下 story，跟住撳咗入人哋個 live， 屌撳咗個八婆 live，唔撚想睇到佢，好撚嘈啊！屌咁樣㗎。阿玲講咩啊？我睇唔到，你可唔可以幫我 PA？ 我家姐我 PA， 幫我睇下有咩留言或者有邊個啊？哎呀，阿玲話賀一賀佢，梗係啦，唔使見我成年啦，已經。雖然不嬲以前都冇成日見到，話晒都係一早一晚，係咪先？佢話嗌阿全啊！咩啊？阿全走開啊！阿全結婚大晒咩？大佬好啊！而家唔使去佢個餐啊，慳翻啲人情啊！大佬好開心啊！大家都喂，我想講我遲咗少少開。都好正常，我不嬲都係遲到，好冇到啦，係咪先？就係因為啱啱 up 咗段新嘅片啦，大家快啲去 like 咗先啦，求其 con 個名，嗰啲 share 唔知 save 啊嗰啲而家好煩啊 ，IG 成日都唔幫我 share 啲片啊，跟住撳我嗰啲 reach 好煩啊，雖然佢 overall 都係咁，好飄柔啲頭髮有冇 feel 到啊？因為我雖然開咗冷氣啦，但係咧我又開個風扇啦，好飄柔而家，好似女神咁啲頭髮。同埋我專登買咗盞燈啦，因為之前唔見咗盞燈啦，搬屋嘅時候，咁所以而家就有盞燈照住，哇勁靚咯！當然有 filter 啦，使講咩大佬？我想講我而家 up 嘅所有片，我剪完之後我都係有擺上美圖秀秀度執一執㗎，已經執咗啦。喂，好嘈啊！現場觀眾食嗰啲薯片嗰啲聲，可唔可以安靜啊，大佬？有我見咧，咩啊？阿玲話邊個？咩？阿全專溝啲同事嘅家姐同埋細妹笑死，溝到未啊？溝到未啊？最衰阿鄭嗰個細佬啦。喂，阿全可以溝我家姐喎，雖然佢同我家姐係曾經俾人話好似樣。唉，今日好耐冇開直播，因為有啲人有啲人話想睇啦，嗰啲人可能2、3個啦，跟住我就懶晒以為係咪好多人萬眾期待萬兒復出啊咁樣啦，跟住其實完全冇咯。完全冇咯，咁係，都係咪係咁要交代動向啊？定有冇人有興趣？你哋問我先講咯，即係唔興香嘛，即係自己講晒出嚟咁樣係咪啊？我家姐你 comment 咩？不要係什麼？不要什麼？不要什麼？我想講我而家係未食飯嗰啲肚餓，雖然頭先同我家姐出去食咗喺度吉咗嗰啲肥姐嗰啲滷味啦，係啦，做 gym 人士就係食啲肥姐滷味，高蛋白質，同埋今日仲冇做 gym， 慘！喂，可唔可以有人問我嘢啊？我而家係記者，失業1週年記者招待大會正式開始，請各位傳媒隨便發問咯。我有權唔答嘅，不過，啱啱 up 咗嗰段片，跟住就係講咧，因為有個人嘅 comment 啊，我俾你睇下。啱啱剪完嗰片，咁咧因為咧 IG 咧有啲片派得好咧，佢係會 keep 住派嘅。咁其中有一段咧，我一段片就叫做你獨自升級，就係嗰時類似剪埋 Hyros 嗰啲鍛鍊片啦，就話如果咧你有條仔同埋有條女你溝唔到嘅話，你去做 gym 啊？唔係做 gym 你就會溝到，而係你做咗 gym 之後，你根本唔會將佢放在眼內，就係嗰段。跟住結果而家好似係 fit 咗唔知10幾20萬人睇咗啦，即係逼 IG 逼咗10幾20萬人睇咗嗰段片。咁咧其中一個 comment 喺邊啊？我又多咗好多廢相，所以要揾個 comment 喺呢段。咁呢個人就話響低潮時期就見到嗰段片，就即刻想 join 翻 gym 咁樣啦。咁就令我就回想翻呢一年嘅事情，跟住就 fast forward 翻笑。一路呢一年好似其實對於我嚟講係過得好快㗎，可能真係少少快樂不知時日過啦。即係我好多時間係休息咁樣啦。我可以總結下我今年做咗啲咩嘅。
如果可能一般人計就係、我搬咗一次屋啦，即係由以前住太子，跟住又搬咗翻嚟住老家，就係、住將軍澳咁樣啦。跟住然後跟住去咗4次旅行，一次咧就係啱啱俾人炒，7月就去咗轉東京啦。跟住上年年尾就去咗轉台灣跑馬拉松9K，台北馬拉松。跟住然後再年尾嘅時候就同小學同學去咗泰國玩，呢個純粹係玩嘅啫。跟住然後已經係上個月去咗上海玩 Hyros 啦，即係去咗呢4轉旅行咁樣啦。跟住咧中間就讀咗2個 course 嘅，跟住一個就係營養學嘅 course 啦，其實係嗰啲政府資助嗰啲 course 嚟嘅啫。跟住然後咧就讀咗另一個就讀咗一個 course 就係一個健身教練嘅 course 啦。其實我唔知，我其實冇特別講啊，但係其實好多人都估到啦，因為我日日去做 gym 有乜好做啫，係咪先？咁啊，所以都覺得不如都去讀下啦。因為其實我之前啱啱1年前好搞笑，我係俾人炒，我睇翻而家睇翻，我係俾人炒2-3個禮拜之前 join 咗 gym 咯，即係咁啱。咁嗰時都係因為其實俾人炒之前都有啲先兆嘅，即係佢有少少即係都有啲人發現，即係我上年有個 channel 叫咩9038啦，同埋嗰啲絲絲服服，即係我負責做嘅嘢啦。咁嗰時就俾人 cut 咗，咁嗰時係唔知，即係佢哋係用一啲原因話嗰個絲絲服服冇乜人睇，所以咧我哋今年開始咧就調整個節目，所以咧就暫停咗佢先。咁我當然都知道係廢話咁樣啦。咁嗰時都唔知個結論係咩㗎嘛。咁但係有啲工作就俾人停咗啦。咁所以咧我就自己就想揾啲嘢做。咁咧跟住咧因為嗰時都有啲 friend 係做247嘅。同埋其實都好似趁而家人少少講下，因為咧我上年嘅時候咧就都識咗有個健身教練嘅 friend， 但係其實唔係佢帶我去做 gym 嘅，但係只係佢笑我話我對腳好撚粗，佢話其實你可以做 gym， 你對腳咁粗，佢係笑我嘅，你要記得。跟住之後咧我就心諗，跟住我之後冇同嗰個人保持聯絡嘅，但係我之後就心諗，其實我係真係天選之人去做 gym 喎，即係你要知道幾多男仔，佢係好想對腳粗啲，即係你好似 Tyson Yoshi 咁，你估佢唔想粗到對腳粗啲咩？成日俾人話佢就係上身大隻咩小拳石咁嗰啲，其實好多男仔想對腳粗啲，但係佢哋粗唔到。但係我呢啲唔使粗，本身對腳已經好粗，即係我呢啲就係做 gym 嘅天選之人啊！你明唔明啊？即係你以為即係啲人話好驚話粗到咁大隻，其實係女仔係真係難粗到大隻嘅，即係其實你粗唔粗到大隻係睇你嘅基因咯，即係你先天嘅基因同埋你個骨架同埋你嘅肌肉嘅分佈本身已經係其實決定咗你可唔可以粗到大隻。咁我響1年之內好似已經粗到好大隻咁樣啦。其實都係我近呢大半年，應該我上年年尾開始讀健身教練嘅 course 嘅時候，我先諗不如我真係粗大隻少少啦，因為我之前都有驚太大隻嘅，即係你知女仔成日有個顧慮就係驚太大隻啦，跟住。但係我就心諗，其實我都要做健身教練啦。咁我梗係要俾人一睇就睇到，我就係健身教練啦，係咪先？即係其實唔使驚㗎咁樣。咁當然都係慢慢操，因為我其實細個嘅時候係有學游水嘅，即係我哋係學游晒4式咁樣。咁咧，因為如果你細個咧操練過嗰啲肌肉咧，嗰啲肌肉纖維咧，你生長咗咧，佢係會一直喺度嘅。雖然咧你唔用佢咧，佢係可能會縮細翻，咁就可能睇落去會纖瘦翻啦。但其實嗰啲肌肉纖維喺度嘅話咧，只要你操練翻佢咧，佢就會好容易就會長大膨脹翻。咁所以咧，其實小朋友嘅時候咧去做運動係最好嘅，因為嗰陣時係最啱生肌肉嘅。即係如果你長大成人，即係我30-40歲先開始做運動咧，係會難啲。重新生一啲肌肉，即係如果由冇變有啊，即係你要由細仔變大就係最難嘅。但係如果你本身已經有個肌肉嘅底咧，其實係好易操翻嘅。所以大家記住帶啲小朋友去做運動先。以前最中意我，而家唔中意啦，真係。有人問我有冇食蛋白粉，其實我係冇食，我係完全冇食蛋白粉嘅。我之前喺Fresh 度有張相咁樣啦。跟住啲人話：哇！你而家咁大隻，成日食蛋白粉啊，食3餐。我話：我係冇食蛋白粉。跟住佢話：信你啊！跟住心諗，我直接食蛋白質，我使乜？唔係，即係我直情食肉啊！我使乜食蛋白粉啫？因為譬如我而家未食晚餐啦，突然預備咗2隻雞蛋喺度啦。每隻雞蛋嘅蛋白質係6啦，2隻雞蛋咧就係12個gram 蛋白質啦。咁咧其實你人一般咧就起碼你要食同你嘅體重，你當1 kg 你就要食1個 gram 蛋白質啦。
咁咧如果你要增肌嘅話，就起碼要去到 1.6 蛋白質。你睇我背晒啲 data 喺個腦度啦，你睇我讀啲書入晒腦啦已經。咁咧你當可能你當我易計啲啦，女仔你當輕嗰啲50 kg 嘅女仔，咁如果佢要增肌嘅話，咁佢就食到1.6即係80個 gram。咁80個 gram 要咩？如果你朝早食2隻蛋就12啦。咁咧我粗略估計你當仲有70個 gram 啊。咁即係佢夜晚要食，晏晝食可能200個 gram 肉，跟住夜晚再食200個 gram 肉，咁嗰度就有40加40，因為每100 gram 肉咧就大概有20個 gram 嘅蛋白質嘅。咁所以其實都唔難咯。咁樣已經食咗90個 gram，我頭先數已經。咁所以我係直接靠肉類去攝取咗蛋白質，因為我係唔中意食啲。即係啲人話啊，我食唔夠營養，我咪直接食 supplement 咯。即係 supplement 我都有食，但我都會食好多生果蔬菜去補充嗰啲微量元素，即係礦物質、維他命。因為我唔中意佢係一個硬冰冰，只係嗰個物質咯。即係我要維他命 C， 我就直接食維他命 C。我係會食譬如維他命 C， 我就會食奇異果，因為其實天然嘅生果蔬菜咧，佢係會除咗佢有維他命 C 之外，佢有好多連帶嘅嘢，令到你咧係容易啲吸收嗰啲嘢嘅。咁所以我就會食天然嘅生果蔬菜，因為仲要好食啲。即係如果你可能啲男人咧，佢哋唔中意食嘢啦，咁所以佢哋就會可以食嗰啲乾啃嗰啲咩雞胸飯。咁我其實係唔得嘅，即係因為我自己其實我以前都係肥妹仔，其實我都中意食嘢嘅，只不過而家咧係會衡量呢樣嘢好唔好食到我要犧牲我嘅 quota， 即係你要選擇嗰個 quota 咯。咁所以咧。我就心諗，我做咩要嘥咗我食肉嗰個 quota 去食咗啲蛋白粉啫？即係同埋蛋白粉咧係 for 嗰啲瘦底，即係你本身真係骨慘慘，但係你想增肌嘅人去食，即係但係你食唔到咁多肉類，即係有啲瘦底嘅係真係食唔到咁多嘢，咁佢就直接食蛋白粉去吸收嗰啲蛋白質咯，咁就唔使吸取其他肉類入邊可能有啲脂肪啊或者其他嘢，費事嘥咗佢個胃口咁樣。跟住啦，仲有咩啊？係啊，仲未食晚飯咯，而家少少肚餓。本身頭先想食嘢嘅，分享有人叫我咩啊？分享個餐單就係咧，我朝早起身就會食一個蘋果啦。我之前都拍咗段片嘅，不過我諗都唔係個個睇到。而家 IG 成日唔 fit 我啲片，所以如果你哋大家見到咧，就幫我 like 啦，同埋幫我撳一個save 嗰啲片。save 嗰啲片咧就係因為佢而家成日睇。都係會睇啲 save 啊 share 嗰啲多，咁如果你哋得閒 share 同埋 save 就撳下啦，或者 comment 下俾我啦咁樣。咁咧朝早我就會食一個蘋果加2隻雞蛋，因為咧呢個咧其實係蘋果就係有糖分啦，即係你會有少飽啦，但佢有纖維令到你唔會吸收得咁快啦，同埋有生果嘅微量元素。跟住仲有雞蛋咧，就係有好嘅蛋白質啦，同埋佢嗰個蛋黃咧係有好豐富嘅卵磷脂，就係咧人體入邊咧好需要嗰一啲嘅脂肪，佢都有嘅。同埋啲人之前話食雞蛋生頭髮啊嘛，所以話啲中年嗰啲人就狂食雞蛋，一日食2、3、4隻啊嘛，咁其實都 OK 嘅，因為咧以前成日有個迷思係話咧。人唔好食咁多，一日食2隻雞蛋好啦，因為會膽固醇過高。咁但係其實近年已經係解決咗呢個問題㗎啦，因為其實膽固醇係本身你身體咧都會分泌嘅一樣嘢，係你個肝臟會分泌嘅。咁如果你吸收得多咧，個肝臟就會分泌得少啲；你吸收少咧，肝臟就會分泌多啲。咁同埋膽固醇係有分好嘅膽固醇同埋壞嘅膽固醇㗎嘛。咁咧雞蛋入邊嗰啲咧係好嘅膽固醇，咁所以你有好嘅膽固醇咧係可以幫到你嗰啲血管咧清理壞嘅膽固醇嘅。咁所以就總之近期嚟講咧，已經解決咗呢個話覺得雞蛋膽固醇過高嘅問題，所以大家唔使擔心。有時有啲人可能唔係食咁多肉咧，你就殺定2隻蛋咯，殺定2隻蛋帶翻公司做早餐咯，又或者當下午茶咯，又或者我而家當我嘅晚餐啦。因為咧其實我覺得雞蛋都幾頂肚，即係因為佢係蛋白質啦，佢唔會刺激到你嘅血糖。咁咧，因為你平時刺激到血糖咧，就會令到你一下子即係你血糖飆升得太快咧，就會分泌咗啲胰島素撳翻低你嘅血糖，所以咧你就會突然由好肚餓變咗好飽，跟住再變好肚餓，即係個血糖又升又跌，令到你無所適從啊！咁但係食蛋白質就唔會刺激到個血糖，所以咧就會穩定地覺得飽。所以咧，如果你要減肥咧，就要食多啲蛋白質。你睇下
我真係天選之人去讀啲營養同埋健身。你睇我一輪嘴講超多啲營養養生嘢，我係超愛。其實我係完全冇中意嗰啲咩，不過其實娛樂八卦嘢我都係中意嘅。但我真係好中意，因為我自己以前係一直有濕疹啦，同埋我都係由細到大減肥嘅。咁我都係會想知道自己個身體點樣可以健康啲啊，點樣可以 fit 啲啊咁樣。所以我成日都會睇，即係我嗰個AI 咧，最多就係我喺度 search 依個食物有咩營養，有咩卡路里，有咩屬性，對身體有咩影響，我 search 超多的。好啦，係繼續講個餐單。減肥朝早食一個蘋果，2隻雞蛋，盡量就唔好食澱粉質啦。即係超級唔應該食嘅係麵包，因為麵包咧嗰啲麵粉咧係精製澱粉啦，精製澱粉係會令你咧吸收得好快，所以令到個血糖咧刺激個升降好大，你就好容易食完咧好快就肚餓。同埋麵包嗰啲嗰啲麵粉咧係會對腸道係唔好嘅。所以就我成日聽到啲人話減肥食一個麵包，我就心諗 what the fuck， 啲人仲要去食 bagel 係最肥嘅麵包，因為 bagel 係佢係烚完再攞去焗噶嘛，佢係用雙倍嘅麵粉嘅，所以減肥係絕對唔可以食 bagel。所以係啦，早餐就係2隻雞蛋。如果你要食澱粉就食番薯。我焗咗啲番薯，我唔攞入嚟啊！我想吃的是。其實咧，我勁想跟咧台灣咧有個 YouTuber 咧叫好似叫小艾，跟住我就有 follow 佢，就成日每一日就喺度影自己食嘢。今天嘅早餐就是番薯，佢超中意食嗰啲咩全家買嗰啲番薯，跟住佢就會對住喺度，有番薯很好吃咁樣。跟住佢嗰個 YouTube 係有40萬 follower。咁人哋佢又唔係靚嘅，但係佢好 Q 嘅，同埋最搞笑就係佢塊面咧好肉地啦，但係其實個身係好 fit 嘅，即係有時真係咁。我覺得我而家咧可能跑咗步之後咧塊面又瘦咗咯，但係咧有少少好似啲骨膠原有少少流失。我而家真係要食多啲骨膠原，同埋要做翻啲 high 褲，好少 high 褲。雖然你見而家曼儀都好靚，但係其實都係有 filter， 同埋都要睇啲狀況好唔好。即係我睇咧，我琴日 story 即係開始 up 嗰啲1週年嗰啲回覆啦，即係咩？跟住我睇翻，哇！點解咁腫嘅塊面？因為咧，我其實成日拍片啦，我咪喺嗰條山路度拍嘅。咁即係其實我係嗰條路咧，係我行緊落去做 gym， 咁所以我係未做 gym 咯。咁但係其實做完 gym 跑完步之後係會去咗啲水腫噶嘛。咁但係嗰個樣就係永遠都係未去水腫嗰個樣咯。我唔知點解要喺嗰個時候拍片，點解啫？啲人成日問我點解喺條嗰個山路度拍片，其實我唔知，只不過我覺得嗰度冇乜人嘅好 feel。其實有時都會有啲人嘅，有啲人迎面行過嚟，我就勁尷尬啦。跟住我就放低個電話板冇嘢，跟住之後再拍咁樣咯。因為如果有其他人喺度，我係會唔敢講嘢，所以我係你見我琴日喺 gym 嗰啲片，我都係勁埋咪咁講。其實咧，即係我係好驚打擾到人嗰啲人。我有人問我，如果要我揀舊公司，我最掛住嘅嘢係咩啊？晴朗咯，好掛住晴朗啲人。雖然有時都會約食飯嘅，好似早1-2個月有一次食飯都有見到阿 Jan，因為平時食飯咧佢哋我唔知係佢哋冇叫阿 Jan 定阿 Jan 唔嚟啦，但係前2個月都有見到阿 Jan 嘅，我好掛住阿 Jan，因為即係以前成日日見到啲人，你會覺得冇乜特別咯，咪一個戴住老花鏡嘅阿叔。但係其實有時都會心諗，好似而家冇乜即係少咗好多機會啦。因為就算即係約食飯都幾個月嘅一次，以前係日日見到嘛。我見佢哋多過見我屋企人。咁我以前唔係同我屋企人住，我都幾個月先見佢哋一次。而家就日日見到佢哋咯。但係以前係即係日日見到晴朗嗰班人，就反而佢哋係親近啲啊咁樣噶嘛。咁而家就調轉咗咯。咁不過當然其實有時即係你就係要，即係我覺得今年就係類似係回歸翻究竟係應該點咧？即係咁，始終有時都要轉換下環境㗎啦。就算唔係俾人炒，咁其實我自己都冇一個進步嘅空間，我都要走啦。即係好多原因，咁佢哋嗰時冇俾節目我做啊，或者點啦。咁如果冇得做節目，你心諗冇得做 DJ 喺個電台度把柒咩？係咪啊，大佬喺度托咩？好馨香咩？咩啊？
如果成日食大快活嘅煎餐會唔會冇咁好？都比較油。我有見到我冇真係食啦，但我見到佢係有嗰啲雞胸嗰啲嘅。咁如果我見佢嗰啲都係烚噶嘛，佢係嗰啲係煎同埋炸㗎。咁如果煎炸就盡量避免啦。咁但係咧，因為我自己係敏感體質啦，所以咧我咧其實都有時有啲肉類咧，即係尤其佢買到咁平咧，其實佢係可能佢啲肉係比較未必咁優質啦。因為我係真係我食啲唔好嘅肉，我係會敏感嘅，所以我真係可能要食嗰啲谷字雞啊。冇激素嗰啲雞啊，又或者係日本嗰啲肉啦。咁咧，如果係大快活嗰啲，我就冇食過大快活嗰啲。但係咧，譬如我食 KFC 咧，我係試過一食完咧，即刻個身係會起啲點點啦。咁除咗因為佢啲肉唔好，都有機會係因為佢啲油唔好嘅。咁所以我自己如果食外邊啲嘢，我都要小心啲咯。咁我就會有啲驚咯。你可以試下，因為或者啲人咧有時食太多蛋白質咧，佢唔食翻咁多菜咧，因為你個肝臟個負擔會好大嘅。咁所以咧，佢有時會解唔到啲毒咧，個身就會有啲瘡或者容易啲敏感。咁所以如果你食好多蛋白質嘅時候，你都要食翻好多菜，等你個肝可以舒服翻啲咯。咁我覺得其實最好都係自己煮嘅。咁但係嗰啲出邊嘅健康餐，只係當你煮唔到嘅時候，你就食嗰做替代啦。但係其實最好都係自己煮，因為你知道嗰啲食物嘅來源啊，知道點樣煮，你落咗啲咩糖啊、油啊、鹽啊，咁樣其實係先係最健康咯。因為我覺得始終最好嘅方法就係你要令自己最健康，就係你要好好咁照顧自己咯。即係如果你將照顧自己嗰個責任俾咗人哋嘅話，人哋係唔會對你負責任噶嘛。即係外邊嘅餐廳其實佢係要你消費，而唔係要照顧你健康嘛。所以可能佢最後係用健康去引你消費，而唔係最後唔係真係俾到健康你咯。所以呢個係自己嘅責任咯。咩啊？減肥啱唔啱食咩啊？一個蘋果兩隻蛋，啱啊！減肥啱食啊！我去碌到去邊啊？烚蛋生熟度對，烚蛋生熟度對營養係有分別㗎。因為咧，如果生雞蛋咧，其實身體係唔係好吸收到㗎，因為佢入邊有啲唔知細胞壁定咩，佢係未破壞，所以你係要熟嘅蛋黃咧，咁先會吸收到佢完整嘅營養咯。如果生雞蛋，其實佢個吸收程度好似連50%都冇，我之前有 search 過。同埋咧，如果食太多生雞蛋咧，入邊佢嗰個蛋白咧係會有影響你吸收維他命 B7啊，好似話會有機會你長期食生雞蛋係會令到你吸收唔到 B7，所以有脫髮有機會。因為我點解 search 呢樣嘢咧？係因為咧，我每一日我喺屋企咧，夜晚通常我就會烚啲肉同埋烚啲菜食，咁我就點一個蛋汁嘅，即係好似打邊爐咁樣點。咁所以我係有機會係日日都要食生雞蛋。跟住我之前讀營養嘅時候係有提過呢樣嘢。跟住所以係咯，都大家注意下。我食唔食下午茶？我唔係好食下午茶喎。我早餐食完大概1點鐘食1-2點食 lunch， 跟住夜晚可能盡量6-7點食咯。但係有時可能做完 gym 先翻屋企食就會太夜咯。同埋如果你減肥嘅話咧，你定時定量食嘢都係好重要嘅。即係你定咗個時間食嘢，你就嗰個時間食嘢。你食嗰份量就食嗰個份量，因為你嗰個腸胃適應咗咧，佢係會喺嗰個時候就打個冷鐘。即係你當你自己係貓狗咁啊！即係你養嗰啲貓狗咧，都係定時6點就嘈醒你餵佢食嘢噶嘛。即係嗰啲腸胃都係一樣咯。佢會知道嘅。如果佢喺嗰個時間食開嘢，咦冇嘢食嘅，佢就會好肚餓，好肚餓，好肚餓。咁跟住當佢太肚餓，你都冇嘢俾佢食咧，佢就會降低嗰個基礎代謝率去應付翻你日常生活咁樣咯。食酸種麵包，嗱，酸種麵包係一樣比較健康嘅麵包，但係麵包 overall 都係唔健康嘅，可唔可以咁樣講？係可以咁講，即係酸種麵包有啲麥啦，同埋佢有其他種子啦，佢好似多啲營養啦。但係其實因為咧，所有嘢入咗焗爐咧，你200-300度咧，所有營養都係死晒㗎啦。咁所以就佢最後都係變翻一劈麵粉咯，會喺你個腸胃入邊，即係一劈。你平時嗰啲麵粉咪一劈嘢咁樣，咁我一劈嘢就會喺呢個腸胃度就黐住你啲腸咯。你可以想像到佢就係咁，所以冇乜必要都唔好食麵包。只不過係咯，呢個係一個健康嘅麵包，即係如果係，唉，即係總之你喺一班劣質嘅入邊揾一啲好啲嘅嘢，佢就係咯，但係佢唔係優質嘅嘢。減肥可唔可以食下午茶？
盡量食3餐咯。如果中間食下午茶，咪可能食2隻蛋咯，食2隻蛋唔會肥。點解辭職？你真係冇跟開咯，唔係我辭職㗎，辭職咁麻煩，又要寫信，我點會辭職啫？冇，其實咧嗰時成日同啲同事講，即係話其實係咪都要走啦？但係辭職要打封信好麻煩喎。跟住啲人就話：你去蝦哥嗰個 file 度揾翻就得㗎啦。蝦哥咧就係以前一個好傳奇嘅 operator， 我唔知道大家知唔知咧，但係我哋自己同事就係好傳奇嘅一個人，因為佢以前做 operator 可能做咗都有10年8年。我入職嘅時候佢仲喺度，跟住咧，但係我入職咗可能1-2年佢就走咗啦。而佢走之前咧係好傳奇，佢嗰時係話佢咬親隻腳。跟住佢3個月冇翻工，但係佢住樂富嘅啫。但係佢嗰3個月冇翻工，但係佢係照袋啲糧㗎。佢真係爭取勞工福利嘅最前線。跟住然後佢翻咗工之後，過咗1個月佢就辭職咯。跟住我哋話：哇，蝦哥好嘢啊！咁樣，跟住同埋大家都盛傳佢個 file 入邊有一封辭職信，跟住就成日話啲 operator，因為我哋啲 operator 都。嗰啲流轉到比較快嘅，就話啲人辭職就攞佢嗰封辭職信嚟填過個名定咩咁，但係我其實冇見過個 file， 我唔知係咪真係有。介紹下個依一封，我嗰個 Diesel 依一封嘛，喺出邊添，冇得攞，而家好遠啊！阿儀姐姐我好，下次會參加咩比賽？嚟緊會參加 HYROX 深圳嘅比賽。就要特別鳴謝我嘅好拍檔 Kimi， 因為咧我成日其實咧嗰啲係咩 Kimi 喺度啊？因為咧其實咧嗰啲報名啊就算咧我哋去上海咧，機票酒店嗰啲係 Kimi 幫我搞晒，我完全係殘廢餐。Kimi 話得㗎啦，你交俾我啦，你放心啦。跟住成個行程由佢度晒啦，跟住我而家我嗰時完全唔知上海係有啲咩，跟住所以就好多謝 Kimi， 因為咧呢個。深圳呢個咧正式開賣嘅時候咧係1分鐘已經賣晒，但係 Kimi 係響早1日佢已經幫我買咗，因為佢已經知道247嘅會員係有優先訂購，佢真係好勁，因為我係乜都唔知，多謝 Kimi， 所以下次就會響8月再參加呢一個 HYROX， 希望今次個成績再好啲啦，因為之前上海同埋香港個 HYROX 咧個時間就差唔多，咁希望響呢之前我再練下跑啊，跟住而家又會約 Kimi 復操，咁我哋希望成績再好啲啦。要做幾耐 gym 先會見到我咁嘅線條？咁其實我自己就係做咗，你當我依大半年認真做啦，即係我諗8個月左右。但係因為都要睇你嘅起點嘅，即係就係你本身你而家個底係幾多脂肪幾多肌肉，咁所以咧如果你要開始做 gym 嘅話咧，你就唔好即係其實好難比較，因為你每個人你先天肌肉唔同啦，咪先天個基因又唔同啦，你本身而家有冇做開運動啊，所以嗰個體能個體質唔同。咁但係最緊要就係咩咧？無論練幾耐都好，你越早開始就越早到嗰個目標，所以大家就要開始 join 個 gym 啦。咁啊，如果大家 join 247可以叫我帶你去嘅，因為就會送翻1個月俾我，可以帶你入會。繼續幫247宣傳笑死！我想講咧，其實都有其他 gym， 好似有響我 IG 嗰度，即係問我啊唔知類似話送3個月會籍俾我，跟住話叫我幫佢拍段 reels， 即係去玩咁樣，都個場都得練 HYROX 嘅咁樣。跟住但我心諗，你送3個月俾我，咁我247嗰邊啲會籍點算啊？我有俾錢過247，咁我冇理由為咗個免費嘅嘢，我唔係一個我有俾錢嘅嘢噶嘛，係咪啊？真係。即係同埋點解我會日日去做 gym？ 其實我真係差唔多日日去。我今日冇去，因為今日休息1天，強迫自己，因為我今日 M 到，再加上我家姐今日都唔係好想做，所以我哋一齊休息。咁點解成日去咧？就係慳錢。你1個月俾550蚊，如果你越去得多，你諗下，你去足30日嘅話，其實每日只不需要20蚊就去，每一日唔使20蚊。如果你每一日玩2個鐘嘅話，你每個鐘唔使10蚊。係咪好抵？所以去得多抵得多。我體脂係咪保持17以下？其實我冇，我之前就16，跟住我琴日磅就好似上咗17，但係呢個係我屋企嗰個體脂磅啫。因為其實咧，你用唔同牌子嘅體脂磅咧，都會有幾大嘅出入嘅，但係最緊要你係用同一個系列，咁你就睇到自己個 trend 係上去定係落去咯。即係其實我覺得嗰啲好仔細嘅數字，即係啲人就話我 in body 幾多係咪 fit， 但係其實有啲唔準嘅，有啲機唔準嘅，咁所以你其實最緊要係知道自己個 trend。我嗰個體脂高咗，
定低咗，我個肌肉多咗定低咗，同埋我覺得啲人唔好咁沉迷嗰個磅數咯，即係啲女仔成日話：哎呀，我重過100磅啦，好肥！100磅點肥啊，大佬啊！我想講，我諗我7歲定8歲之後都冇試過100磅咯，即係都已經超過咗100磅啊，大佬！即係我都唔知而家啲女仔點解成日都要咁瘦。我仲之前見到一個女仔話咩？即係而家嗰啲 grad din 咧，啲女仔話：哎呀，我就嚟去 grad din 啦，點樣5日減8 kg 啊？5日減8 kg，我直接留言俾佢話削骨還父，削肉還母。其他人話：我建議你斬咗隻手或者斬咗隻腳咯。喂，你唔會可以5日8 kg 咯？即係你健康嘅減重係話你每個禮拜唔可以減超過你身體1%咯。如果唔係，即係你當你100磅，你一個禮拜就只可以減1磅，咁樣係最健康咯。因為你好急，即係可能你完全唔食嘢，咁減係減到㗎。但係你可能減走你身體嘅水分啦，你入邊嗰啲所謂宿便啦，但係其實最多係減咗啲肌肉咯。因為你個身體當你冇電，即係你冇能量嘅時候，係會優先攞咗你啲肌肉去轉做能量，而唔係攞你啲脂肪。所以你到時其實你睇個磅數以為輕咗，但係其實你係冇咗啲肌肉咯。所以其實你個比例係你個體脂又高咗，啲肉又拋咗咯。所以係得不償失。雖然我以前都成日咁，我以前細個覺得中學開始減肥，因為我以前都係肥妹仔。你中學開始減肥，有一輪我就一日就食一個橙定2個橙。跟住我以前會翻，因為我有翻教會，跟住翻教會啲人話：哇，曼儀你瘦咗咁多嘅，你係點減肥㗎？跟住所以我好細個已經心諗，哦，原來唔食嘢真係減到肥，同埋啲人真係會讚你，你瘦咗好多，即係以前係真係興好瘦嗰啲。咁但係我而家個風氣係好啲嘅，即係而家就算係韓國 idol 都話佢哋啲肌肉線條好靚，但其實佢哋都仲係好瘦咯，即係 Lisa 嗰啲都仲係好瘦咯，即係 Jennie 嗰啲都係好瘦咯。咁但係好過以前係皮包骨，即係啲 model 皮包骨，跟住行下 catwalk 係會暈低嗰啲咯。咁但係同埋我自己而家練咗肌肉之後，我就覺得呢個唔單止係一個外觀靚唔靚咯，而係一個健康咯。即係咧，因為可能後生嘅時候你係可以有好多種方法，你都可以覺得靚嘅，因為你嗰時仲係好多骨膠原或者點，或者你嗰時好瘦都支撐到個身體啦。但係你諗下，如果你去到40、50歲，如果你係咁瘦嘅話，其實你係個肌肉係會不斷萎縮嘅，即係因為你過咗30歲之後，你肌肉係會不斷流失㗎嘛。咁每年都會流失大概1%。咁你去到60、70歲，當你有綠油卡，你有2蚊搭車嘅時候，定樂悠卡嗰個有2蚊搭車嘅時候，但係你隻腳開始行到有啲辛苦。主要其實唔係行路，係因為你企起身嗰下咧，你要用到大髀同埋pat pat 嗰個力，咁嗰啲咧就係啲老人家最弱嘅位。咁所以其實呢個唔單止係外觀咯，係一個健康嘅嘢。所以我覺得而家大家都話要咁長命，又唔知咩活到100歲。咁所以就係唔好100歲，但係你唔健康咯。所以就係要延長自己嗰個健康嘅歲數，唔止延長個歲數，因為延長個歲數係冇用嘅。如果你唔健康嘅話。咁所以係咯，即係我自己都係想做一個健康推廣大使，等大家繼續健康啲。即係我而家見我老豆咧，我都要叫佢做運動啦。佢而家唔理我，成日就係坐喺度睇電話，跟住睇到咧條頸烏龜頸咁啊！啲人咧好中意咁樣烏龜頸，即係下撚嗰條頸啊，下撚成都咁樣行噶嘛。但係其實咁樣咧對個頸椎係好大壓力嘅。其實同埋做 gym 我哋都有學，即係點樣去矯正嗰啲你寒背啊，呢啲圓肩嗰啲問題，即係你做 gym 咧，其實都可以幫到，因為你去強化翻你背脊嘅肌肉啊，拉鬆翻一啲過緊嘅肌肉，都係可以改善你嗰個體態。我都而家幫我家姐，即係我家姐俾我踢咗入會啦，即係嗰時佢新年放假咧，佢就而家都成日好勤力去做嘅。咁咧佢都個體態又慢慢好啲，即係冇咁寒背啊，即係同埋嗰啲 X 型腳啊嗰啲都係可以改善。好攰啊 ！Hello Kimmy, just come to say hi。咁啱我讚 Kimmy 嘅時候 ，Kimmy 喺度真開心。我午餐晚餐食咩？咁其實我盡量咧就一日有1餐出街食，但係咧其他2餐即係早餐同埋可能如果我晏晝出咗去食，我夜晚就翻屋企食咯。咁喺屋企咧就係食，通常就係雜菜同埋肉，再加個蛋汁咯。咁我肚餓就會加個烏冬大概300卡路里，或者再輕啲就食番薯咯，番薯就100卡路里到嘅啫。咁因為我又已經有一餐，即係因為成日喺屋企食又好悶嘅，咁我出去食我就唔理咯。我食嗰啲麻辣嘢油冧冧我都係照食嘅，但係因為
有兩餐係喺屋企咧，其實都大概唔會太過超過嗰啲卡路里，因為我唔係嗰啲攞個磅出去計啲肉幾重啊，跟住喺度計卡路里，我唔會咁樣嘅。但我自己有啲大原則就係我係通常係戒糖嘅，即係我係完全唔飲甜嘢，即係嗰啲珍珠奶茶我係完全唔飲嘅。我之前去台灣係飲咗0杯珍珠奶茶，我去泰國係飲咗0杯泰奶，因為我係唔飲嗰啲甜嘢嘅，因為甜嘢唔單止會令到你肥啦。同埋佢會引起你身體嘅發炎反應啦 ，which is 對我嘅濕疹都係好差嘅。即係如果我飲咗甜嘢咧，我係好容易塊面就會紅啦，啲皮膚會乾啦。咁我係好明顯知道呢個害處嘅。咁但係可能一般人如果健康嘅話，佢哋未有呢一個咁大嘅影響啦。咁所以對於我嚟講咧，糖係我盡量唔掂嘅嘢嚟嘅。咁但係我有時都會有啲甜品會想食嘅，咁大概可能一個禮拜食1次咯，即係或者出去食，你當放題嗰啲，我就可能放肆1次食1杯雪糕咯。咁但係都要睇啲嘢好唔好食嘅，唔好食嗰啲嘢唔好叫我掂，唔好嘥個 quota，好重要。即係你只可以為啲好食嘅嘢而犧牲，唔好為咗啲唔好食嘅嘢嘥 quota。仲有咩原則咧？我今日冇做 gym，今日偷懶一天。點可以減肚腩？呢個係一個最難嘅問題，因為所有人都想減肚腩，但係咧，其實咧肚腩係最易肥，但係最難減嘅部分。因為咧，我之前有 search，因為我想拍一段片，就係講呢啲減脂呢啲嘢。因為咧，你嘅身體咧，其實有個先後次序，減脂嘅先後次序，就係咧，你最易肥嘅地方咧，係最後先會瘦到嘅。即係譬如咧，你最快減到嘅位咧，就係通常係面啦，或者啲手腳前邊部分啦，即係睇落去瘦前面。有啲人睇落去前面好瘦，但係手臂呢個位好粗噶嘛。跟住就因為咧，你係通常呢啲位就係最瘦，但係呢啲位就係最易肥。咁咧，你就係要減到最後，你全身瘦晒，你先會瘦嗰啲手臂啊、大髀或者肚腩位。which is 咧，其實我就算而家有少少腹肌咧，但我後邊後腰嗰度咧都係有肉㗎。我想幾時先減到？即係我諗嗰嚿肉係我最後先減到咯，但係我未減到啊！就係我諗可能要睇知道心諗係咪要跌到13、14先可以冇咗嗰嚿肉。好嗰後腰嗰嚿肉啊！人哋話嗰個叫咩？唔知咩 core 肌肉啊？我見好似有個咁嘅 terms 啦。跟住咧，咁所以咧就如果減脂，我之前都有啲片講過，就係你要做 cardio。再加做呢個阻力訓練，因為阻力訓練就係加你啲肌肉嘅，加肌肉就係加你嘅基礎代謝，令到你咧每一日咧，就算坐喺度咧都消耗到多啲嘅卡路里。咁咧，但係其實咧都係要靠唔係坐喺度，即係你要你當基本啲啦，你要做 cardio 就係帶氧運動，其實唔一定要跑嘅。跑咧未必係最 efficient 嘅，因為如果你太劇烈嘅運動咧，有機會係令到你太辛苦啦。一來你唔想做啦，二來係會刺激到你個身體可能會有一啲嗰啲叫咩壓力荷爾蒙嘅，咁係嗰個可能會有啲壓力肥嘅。咁所以咧，我哋做最簡單就係行路啦。你一般人行路，如果你一日可以去到1萬步，其實已經係好好噶啦。which is 其實如果我唔去做 gym 咧，我唔跑步，其實我係唔夠1萬步啊。我頭先睇今日好似得5000步咁上下啦，即係行商場嗰啲唔夠噶，咁所以咧咩聲嚟㗎？唉，我家姐減緊肚腩，佢整嗰啲電嗰啲腰帶，佢聽到我話減肚腩即係咩？咁嗰啲都有少少用嘅，但係嗰啲始終太被動咯，即係你自己要行多啲咯。我覺得一日行1萬步咯，朝早翻工早一個站行一個巴士站度啦，你行去下一個站先搭車啦，或者前一個站咧有位坐。跟住你放工又係早一個站落車行一個站，咁通常你行10分鐘咧就大概行1000步啦，即係睇你步速啦。我自己就10分鐘1000步啦，咁你就可能朝早行10幾分鐘，嗰度1000幾步，夜晚又行10幾分鐘，咁加埋都3000步啦。咁 lunch 去食嘢嗰度又再行下，咁希望你咁樣加減就可以有起碼5、6千步，跟住再加到去你再行多啲，然後加7、8千步，最後去到1萬步咁樣啦。我買咗盞燈啊，所以你見到我而家好靚嘅一個女神光。同埋有個呢個燈好笑㗎，佢有一個彩色㗎，可以示範俾大家睇。你睇，佢而家係彩色緊，所以你見到我塊面變緊色。綠色燈喎，而家好似隻鬼啊！ ，
呢個係咩色啊？黃藍咯，點解變咗紫色嘅底咁？呢個係紅綠，紅綠塊面變咗白嘅喎，紫藍轉緊啦，俄羅斯輪盤咁樣。哇！屌呢個好醜樣，呢個紅黃啊，係啊，又有個彩色燈，完全唔知佢嚟做咩，就係咁。好，校翻白光先，靚笑。今日真係 OK 喎，呢個加埋個 filter 唔錯唔錯。係啦，重唔代表肥，呢個啱，即係所以叫大家唔好咁着重嗰個磅數，又係着重你嘅體態。因為咧，其實你當1 kg 嘅肌肉咧係咁多，但係1 kg 嘅肌肉係咁多啊，但1 kg 嘅脂肪係咁多啊，所以你根本咧，如果你嗰個唔係一個體脂磅，你根本唔知你重咗嗰係脂肪定係肌肉。咁所以唔好盲目睇嗰啲數字啊，你起碼要知道自己個體脂率先啦。如果唔係都係講廢話。當然你搣呢度你都會知道啦。其實我已經好多肌肉㗎，但係我都係會搣到啲脂肪㗎，同埋我咁嘅時候其實我都係揈到啲肉㗎。咁所以其實真係要好瘦先冇拜拜肉咯。但係其實咁太瘦未必好健康嘅，所以都係盡量等自己個體態好啲啊。但係唔好對自己太嚴苛，即係唔好太大壓力啊。因為太大壓力會令到自己唔想做，呢個係唔好啊。即係我盡量即係。點解我要食原形食物而唔係食蛋白粉？就係你要食到個食物，你係覺得好食，你自己覺得舒服開心啊！你唔好食落去覺得好辛苦，我要食呢啲嘢，因為你咁樣嘅心態咧，你係受緊苦，你呢個係唔可以長遠㗎。因為對於我嚟講係，我覺得係要改變成個習慣咯。即係頭先講我戒糖，或者我食好高蛋白質，或者我都盡量食多啲菜，呢啲係長期嘅習慣嚟嘅。即係其實我未做 gym 之前已經類似係咁㗎啦。即係我以前都冇好肥，係因為我一直都有 keep 住食健康嘅嘢啦。即係主要係因為我濕疹，咁所以其實變咗我要減到瘦啲。其實我冇咁點講，我係要再做多啲運動咯。但係 overall 我飲食習慣其實不嬲都 keep 得好嘅。但係咧，其實我又覺得一般人咧，你調轉諗就係其實你好易減，因為其實你有好多而家唔係太好嘅習慣咧，你係可以去改嘅。即係講真，你去戒糖或者你唔好戒糖，你減糖先啦。即係譬如而家飲全糖嘅，你半糖，然後或者你平時每日飲一杯珍珠奶茶，你1個禮拜而家飲2杯試下，即係你可以向呢個慢慢減。跟住或者咧，同埋你可能肚腩就係好大機會咧，係你夜晚咪消耗晒嘅糖分或者澱粉質。咁所以咧，你夜晚咧可能食少飯或者唔好食飯，你就係食蛋白質同菜嘅話咧，咁夜晚就冇咁多澱粉要消耗咧，咁就冇咁易有肚腩啦。同埋咧，我自己都係覺得最好就係咧，食完飯去做運動，消耗翻嗰啲嘅澱粉咧，咁會好似心安理得啲。同埋咧，夜晚咧你冇儲，即係就會覺得瘦啲咯，個肚第二朝起身。即係可能有啲人中意朝早去做運動，跟住嘢即係照食咁樣，但我自己又覺得好似 overall 好似我自己心安理得啲咯。雖然都係計卡路里啲人。仲有咩啊？係啊，嗰個 core 肌肉叫 love handle 啊 ，so sad。行樓梯會腳痛咁樣有少少大鑊喎，咁應該係可能你有機會係中央肥胖，然後咧你個膝頭哥同埋你嗰個大髀肌肉或者小腿肌肉咧負荷唔到個重量。咁如果係咁嘅話咧，你就更加唔好去跑步。如果咧，因為我唔知你幾重啦，其實如果真係太肥嘅人嘅咧，係唔建議佢跑步嘅，因為會加重個膝頭哥負荷。咁咧最好就可能去游水，咁就唔會有關節上嘅負荷啦。咁或者去踩單車，都係好好嘅大有運動嚟嘅。大家有咩問題問啊？因為講啲營養嘢講到我已經唔記得咗講，大家有冇咩有啲咩問題想問咧？136 kg 係真係136 kg 啊，定係136磅啊？你係講136 kg 喺香港好誇張啊！呢個好係咯，定係136磅啊？Hello， 有冇問題想問各位 baby？ 哇，今日真係唔錯喎！依家同埋今日啲頭髮好順滑。我想講而家係最大煩惱就係我啲頭髮，如果嗰日棘我就會好唔高興，但係今日好順滑，今日啲頭髮好靚，真不錯，加埋個燈幾靚。
同埋我想講咧，我而家喺屋企咧都成日會着呢啲903嘅波衫。雖然以我角度，即係呢個係你當我俾間公司炒咗啦，即係你當係我嘅 ex 咁樣啦。但係我自己咧係覺得物品係無辜嘅，即係我就覺得就算譬如個 ex 送俾我嘅嘢，我心呢樣嘢咁好用，唔通我因為同我 ex 分咗手我要掉咩？我唔會㗎。咁嗰個走咗咪走咗，關我鬼事咩？即係我唔會將嗰個感情移落嗰啲嘢度咯。即係我覺得啲運動衫咧，夏天着係一流，因為極之通風啦。因為同埋瞓覺，因為我老豆咧係嗰啲好慳電嗰啲人嚟㗎，佢成日都唔係好想我哋開冷氣啊咁樣啦。咁所以盡量我個冷氣都唔會開好凍啦，或者可能我開到涼咗就熄個冷氣開風扇咁。咁所以我都要着一啲比較涼爽嘅衫。咁所以啲衫係非常之好，我都有 keep 住。仲有2件嗰啲籃球背心啊，跟住真係好好。多謝以前有咁多呢啲 event，有咁多呢啲運動 T， 而家仲有咁嘅世界盃啊！要足球幾盛行係咪先？咁所以就要着翻啲足，呢個係咪足球衫？呢個唔係足球衫嚟，呢個籃球衫嚟喎。啊，唔係，呢個係嗰時好多球賽，所以係什麼球賽都係呢件衫。日日都響街食啊！其實呢個係唔係咁健康㗎？因為始終外邊係比較多油鹽，但係咧，如果你逼不得已嘅話咧，通常都會。我都多食海南雞啦，因為海南雞就最簡單，去咗個皮。個飯睇盡量揀白飯咯，雖然我都會食油飯。跟住仲有，我其實我成日中意食粉麵，但係其實粉麵係幾肥，因為我上個禮拜咧覺得自己肥咗，跟住我就諗可能我食太多粉麵，因為我仲要食嗰啲辣嗰啲粉麵咧，咁就比較多油啊。食飯係一定瘦啲嘅，同埋冇汁嘅飯，冇汁嘅唔好食炒飯啊！炒飯係好多油嘅，冇汁嘅飯仲有咩啊？我平時同啲 friend 食，其實我哋都唔係食咁健康喎。食意粉啦，意粉係嗰啲叫做，通常啲意粉咧，因為佢話係冇咁易吸收㗎，尤其唔知佢煮完之後咧，雪花入雪櫃再攞翻出嚟咧，佢就會個腸胃冇咁易吸收。嗰啲叫咩咧？好似又唔係複合澱粉喎。總之意粉就係一個冇咁肥嘅澱粉，冇咁易吸收嘅澱粉啦。但係咧，我覺得意粉有個問題就係佢好多汁，同埋咧嗰啲汁嗰啲 cream 都肥，同埋佢好少蛋白質。如果俾我係中意食嗰啲黑醋意粉嘅，黑醋意粉就係落黑醋啦，加橄欖油啦。我以前喺屋企都有煮，但係都係冇蛋白質，所以我而家冇煮，費事食太多澱粉。仲有咩外食？仲有咩食啊？仲有咩咧？我仲會食啲咩係？因為我喺屋企食得好健康，所以咧我一日一餐出外食嘅 quota，我就會食唔健康嗰啲嘢。唉，同埋外邊好少生果蔬菜咯，你要自己食翻啲生果蔬菜補充翻啲纖維同埋微量元素咯，因為呢啲先係身體最需要嘅嘢咯，即係如果真係靠 supplement，其實係有時吸收得唔好嘅。同埋外邊真係好少菜食，我自己係要身體食好多菜，因為我啲皮膚唔好，就係個肝唔好，咁所以係要食多啲菜，等個肝嗰啲排毒好啲。仲有咩咧？外邊仲有咩食係健康㗎？我哋平時食咩啊？有時會食嗰啲麻辣燙，但係好即係嗰啲，但係我哋會揀多啲菜咯，因為嗰啲就會多啲菜可以食，但係你就唔好揀咁辣咯。但係我就食開大辣嘅。今日先食完麻辣燙大辣，勁油咯。跟住仲有咩啊？鹽水雞好喎，但係唔係周圍有，因為鹽水雞可以揀好多菜，同埋你可以揀啲雞，可以揀雞胸嗰啲㗎嘛，同埋佢又冇澱粉。其實夜晚我都盡量唔食澱粉嘅。雖然而家咧有時跑步咧，好似覺得瘦咗，有時放肆夜晚會食烏冬，好似都冇特別肥。第二日，但係你諗下，如果你唔食，係會更加瘦喎。但有時都心諗 keep 到咁瘦做咩？即係又唔係日日揦起個腹肌俾人睇，所以都而家都去到呢個位都有啲平台期。我平台期其實我想再低啲嘅體脂，尤其嚟緊又要 high rocks，我係想輕身少少，我可以跑得快少少嘅，因為我其實都幾重㗎。我心諗，有人問我有冇掛住個 ex， 即係問我有冇想返903做，點解要諗啲咁嘅嘢啫？即係你諗下，係人哋炒你，你當人哋同你分手，你仲喺度唱住人，我哋後尾復合咁樣啊，大佬！即係
當然晴朗係對我好好，晴朗嗰啲人對我好好，其實同我做嘢嘅人都對我好好。咁但係唔中意我嗰啲人唔係同我做嘢嗰啲人，咁我冇辦法噶嘛，你明唔明啊？唉，大佬，同埋我係好搞笑，嗰時以前7-8年前入去住澳啦。咁其實我以前細個係好中意9年3嘅，但唔知我入咗去做之後，我反而係冇咁想做 DJ，即係可能咧，始終譬如有啲人即係由細到大你聽電台咁，你好中意 DJ 啦，但係咧你真人見到佢哋都只係普通人啫嘛，即係同埋你越熟悉佢哋，你越見到佢哋都會有可能其他人未必。即係你當偶像係遠距離睇，你都覺得好好，但係你近距離當佢係一個人嘅時候，你就會見到佢啲缺點啦。佢都只係一個普通嘅人，佢都有佢唔好嗰啲嘢，咁你就會冇咁神化嗰啲人，或者咁神化個職業咯。但係我自己係幾中意做電台嗰個好有責任感，即係嗰啲咧8號風球都照翻工，其實我係好中意啊！我係想諗，唔使煩啊嘛，即係你哋成日會煩聽朝會唔會黑雨啊？唔使翻工啊！聽朝會8號風球唔使翻工啊！對於我嚟講冇分別，我日日都要翻工，呢個崗位等緊我，即係我係好中意嗰樣嘢，嗰個工作好需要我咯咁樣啦，即係係咪都要買個早餐翻去俾阿 Jen 食？即係我係中意都中意照顧人咁樣嘅，咁所以我以前都幾中意翻工噶，which is 係直至俾人慢慢減除我啲工作，我就有啲唔開心啦。因為其實我都中意多嘢做，都好係咯，我都中意多嘢做嘅。跟住係咯，以前我係每一日都期待翻工。我朝早起身，其實冇，我就諗我係冇特別好開心或者唔開心。但係你諗下，我每日6點幾起身，我都冇唔開心過翻工。其實原來冇唔開心已經好難㗎，因為我今日即係而家成日見到我家姐翻工，我每次都我唔想翻工，我唔想翻工。跟住我就心諗，我以前係完全冇咁㗎喎。即係雖然可能因為我一來我就係個晨型人嚟嘅，即係我係朝早起身好早起身嘅人嚟嘅。其實我而家都係朝早6-7點就會自然醒咯，我係冇校鬧鐘㗎，同埋我有時可能1-2點先瞓，我都係6-7點自然彈醒㗎，係咁㗎。即係可能係翻工嗰個習慣啦，或者再以前其實細個我都係晨咁早6-7點起身冇嘢做，跟住自己開電視睇嗰啲晨早節目嗰啲人嚟㗎，所以係咯，我係好啱翻好早嘅工。咁所以嚟緊如果做健身教練都好歡迎大家嗰啲咩朝早如果你6-7點需要揾個教練，你可以揾我又可以即刻晨咁早出去，即係如果有車嘅話，所以朝早起身對我嚟講係冇難度嘅。同埋我覺得工作嘅嘢，我都係我唔鼓勵大家擺太多時間喺工作。即係我覺得工作只係一個你當啦，即係可能一般人去獲取一個金錢，而金錢係你生命一個生存嘅條件啦。咁但係如果可能到你有一定嘅底子啦，你唔需要即係為咗錢去做嘢，咁你就諗有啲咩係即係你有意義想去做嘅嘢咯。即係話我覺得，即係如果你為咗啲你唔中意啊或者冇意義嘅嘢不斷去付出你生命，一日付出8個鐘，加埋搭車嗰啲，即係你有半日，跟住一個禮拜有5日都係咁嘅話，其實你嘅生命係大部分都係做咗啲你唔中意做嘅嘢。我覺得就算你用時間去換咗嗰啲錢係唔抵嘅。你諗下，最後其實最有限人最有限係你嘅時間，係你嘅青春咯。呢個係好大嘅 cost 嚟嘅，即係好似我自己咁樣，你一個不留神俾人炒咗，咁其實你用咗啲咩去換咗啲咩咧？我嗰時都即係嗰時都諗咗好多呢啲嘢咯。咁但係我覺得所有嘅經歷都係有意義嘅，即係呢個當然有冇意義係人自己諗啦。咁但係我哋人係好聰明嘅嘢嚟噶嘛，我哋一定會令到佢哋成為有意義嘅嘢嚟㗎。咁所以所有嘢係一個想法咯。所以可能冇意義嘅工作，你咪諗入邊有冇意義？定除咗呢個工作，你喺公餘嘅時間做一啲你中意嘅嘢、有意義嘅嘢，去 support 翻自己個心靈咯。當然，如果你份工即係好高人工嘅話，其實佢已經 cover 咗你嘅唔中意㗎啦。但係都唔可以成日都係咁。係啊，抗性澱粉啊，唔該晒，唔該晒。係啊，意粉係抗性澱粉。仲有咩？我覺得如果我出去食海南雞飯，我一定要加多份雞咯，因為我係要食好多蛋白質。其實食蛋白質係好飽㗎，反而有時食澱粉咧，你係會因為佢刺激到個血糖，所以你就會好快又會唔飽咯。我覺得食蛋白質嗰個飽肚感，因為你個腸胃咧要消化蛋白質要耐啲時間，所以個飽足感係耐啲嘅。
但係外邊咧，你加多份蛋白質又係錢啦，加份菜又係錢啦。但係 which is 其實嗰啲嘢係重要過食澱粉咯。Hello， 哇！有人話我好靚女喎，我而家即刻發個紅包俾你講笑啫。有人叫我咧喺 YouTube 開直播，因為咧 YouTube 可以叫啲人打賞啦。但係因為我 YouTube 冇，因為 YouTube 咧你係起碼要50個人訂閱你先可以開直播，但我 YouTube 而家好似係冇人 follow 啊。如果大家喺度嘅話，得閒幫我follow 定我個 YouTube 先。我個 YouTube 就叫哈哈 Man U HAHAMAMYU， 即係咁。睇下之後有冇機會可以 YouTube 開直播咯，會唔會做健身教練會啊？因為我其實已經讀咗個健身教練嘅 course， 咁但係咧因為佢都要有啲程序啦，因為我之前有啲程序就係佢讀完之後咧要有個考試啦，考試之後咧佢要過1個月先知合唔合格啦。咁 which is 我已經知道我合格嘅，同埋個成績都唔錯嘅。咁咧然後再過1個月佢先安排你實習啦。跟住咧我哋嗰時候搭咗好似農曆新年又唔知要過多咗1個月啦。跟住我3、4月已經做完個實習，跟住做完實習又話要做份功課喎，跟住做完份功課又話要改1、2個月咁，所以我而家咧都仲未攞到嗰個叫做證書，但係咧應該就係攞到，即係我等緊佢覆我嘅意思，即係我已經進入咗最後嘅階段咁，所以我都有教下身邊啲即係我屋企人啊，同埋我啲朋友做 gym 咁，所以如果大家咧要揾 PT 都可以揾我啦。或者有啲咩問題，啲養生健康嗰啲都去問我，因為超級中意嗰啲養生嘢，大家研究下啦。或者你有濕疹嗰啲，睇下點樣都可以講下啦。咩演唱會後遺症啊？點解會有演唱會後遺症啊？而家你睇咗咩演唱會啊 ？Kiki， 同埋我就心諗，其實我都覺得，總之就係、都唔係話叫大家一定要揾我做健身教練，而係我真係想叫大家都要做運動咯。即係其實因為好多後生仔咧，你而家上網其實好多資訊咧係唔需要揾一個健身教練嘅。咁但係我覺得都要開始做運動咯。即係可能後生就係想靚啲啦，但係我覺得去到中年，即係我哋啲30幾歲開始咧，其實你要開始注意健康。即係我啲 friend 咧都多咗好多問我做運動啊同埋健康嘅嘢，因為佢哋開始 feel 到自己唔健康。即係30幾歲即係個分水嶺。因為開始你已經俾啲工作摧殘咗10年8年啦，跟住你開始殘啦，開始攰啦，開始病啦。即係我 friend 話：我呢排好熱氣啊，成日出暗瘡啊。我話你呢排食咩？佢話呢排食好多零食。我話嚇，咁你唔好食啦。佢話嚇，以前後生食嘅時候都冇事，咁因為而家唔後生啊嘛。即係你個身體所有嘢係有 quota，即係你捱嘢係有 quota，即係你可以以前細個捱好多嘢冇事，因為嗰啲係利用咗個 quota 咯。咁你而家就冇 quota 啦。因為我以前都係我大學勁捱嘢，即係嗰時上莊咧勁捱嘢，但係我嗰時都已經用晒啲 quota，即係我不嬲濕疹嗰個體質係唔好啊，所以我係大學一畢業咧，我已經嗰啲濕疹爆到不行。我其實應該之後都要拍片講，嗰時真係紅腫到不行啊！所以點解我好似而家好有信心，覺得自己好靚女咁？即因為我而家真係靚過我10年前，因為我即係以前嗰啲濕疹咧係好反覆。有時好啲，有時唔好啲。但係我而家係即係我控制咗健康飲食，同埋我做運動之後係唔單止係令我 fit 咗，係令我嘅濕疹都係 overall 喺我可以控制嘅範圍。即係佢哋有時會發多少少，即係可能，但係都係喺大概1成之內。但係以前我係有9成範圍都係濕疹，即係我以前係完全唔可以着短袖衫同埋短褲，但係我而家係可以咯。即係雖然啲皮膚都會有少少。你見有少少痕跡啦，有少少濕疹痕跡啦，但係 overall 都係控制得好好，所以我係覺得係咯，運動啊或者健康飲食係好緊要嘅，即係唔係就係靚唔靚，係根本你成個人由內到外嗰個健康。所以萬兒就係健康大使，希望大家都一齊做運動，日日健康，身體好，耶！勁無聊。濕疹喺邊個位？你係手？我以前係全身啊，我係由塊面到腳都係，總之全身都有咯。但係而家已經好咗好多，我而家可能比較多係成日喺頸呢度後邊有咯，或者我呢啲位都有時會起咯。但係之前都一直呢度紅，我去完咧上海翻嚟咧爆咗一陣嘅濕疹，即係可能因為我喺上海咧，我哋掛住玩咧，冇乜去做 gym 啦，即係除咗嗰日跑 High Rocks 嗰日啦，跟住咧又可能上面食啲嘢比較油啦，因為我始終我喺香港我係有2餐穩定喺屋企食，同埋我穩定係食多啲蛋白質啊同埋菜，咁但係出邊勁外食，即係1個禮拜咧餐食外邊嗰啲嘢咧就控制唔到啦，所以就係咁簡單。
我已經啊嗰、個酒店啊有個葡撻好似好好食咁，我已經忍到我本身應該要忍到Hyros 之後就食啦，但係我冇食到咯，即係我都其實係咯，盡量唔食就唔食咯。哦，去咗 Tiger 演唱會有後遺症，點樣後遺症？咦，呢個人又猛咁，有人猛咁話我好靚女嗰啲係咪優點攻擊啊？係咪要攻擊我？你咪攻擊我？讀書壓力，我讀書冇乜壓力嘅喎，我都唔係嗰啲好資優嗰啲，但係我又冇好壓力嘅喎，即係我不嬲都冇，即係不嬲做嘢都唔係嗰啲啊，我要好勤力，我要好努力，即係我不嬲都係嗰啲大概放鬆，覺得啊自己輕鬆做就會最好嗰啲，因為我係反而係有壓力咧，我會處理唔到嗰啲人嚟嘅，所以我係輕鬆做咧就覺得發揮得最好嘅，即係無論以前讀書又係定係可能我譬如我。好搞笑！我去 gym 嗰度讀書，即係嗰啲做 MC 嗰啲其實好易啫。跟住我類似可能佢唔知考，可能你啲題目啱8成半定係9成，就有一個叫做咩啊 distinction。跟住我係有 distinction，跟住我啲同學係話：哇你好勁啊！跟住但係我就心諗，其實我係唔知我點會特別有 distinction，我都只不過讀普通咁樣讀啦嘛。但係我可能我自己我係好中意營養啊，好中意健康啊，即係同埋我係好中意理解自己個身體個 system 嘅嘢，咁所以呢啲嘢係我嘅興趣咯。咁所以 Riches 可能發揮得好啲啦，即係我覺得，即係好似咧，我有個 friend 係我大學同學，佢話你咁大隻，中意游泳啦。我以前都成日笑我大隻，雖然我而家睇翻以前係瘦過而家好多啦，但係我都係以女仔嚟講，我都係比較高大嘅。咁佢話你個大隻中意游泳就喺運動嗰度，但係你諗下喺呢1年之前，其實我係同運動都係冇關係。我同運動係無關嘅，因為我以前細個係反而驚我太大隻，所以我係直情唔想做運動，因為我對腳已經好粗，所以我唔想對腳再粗。咁但係其實原來我係一直泯滅緊自己嗰個先天好嘅條件，即係我就應該係喺呢度發展。即係其實你一般人練一練係真係好難話啲肌肉又好明顯見到線條，但係就係因為我本身其實先天個體質係適合呢樣嘢咯，咁或者其實可能運動嗰啲，因為我以前係我係好係，即係譬如我以前都有分享過啦，就係我有學晒4式嘛，咁所以我中學嘅時候咧，我係有參加水運會嘅，但係咧去到真係參加水運會嘅時候咧，我就好似第一嘢係游自由式啊，跟住我覺得游得好慢，因為我平時係游開25米嗰啲池咧，我就游得好快嘅。跟住咧，真係到水運會咧，就係游50米啊嘛。跟住咧，我就唔夠氣啦。跟住我就好似係最慢定點。跟住我就驚咗，嗰陣就匿咗喺更衣室度咧。佢再叫我去第二個項目咧，我就唔出去。跟住總之嗰時就放棄咗啦。跟住我就勁驚啦。跟住同埋咧，我有 Form 1嘅時候入咗籃球隊啦。which is 因為我都都唔矮噶嘛，即係我以前籃球隊入籃球隊之前係160，跟住之後 Form 2已經165啦，好似而家都差唔多165咁樣啦。跟住，但係嗰時我入到籃球隊嘅，因為我都好似因為都跑得快，算係，跟住同埋都高咁樣啦。佢會叫你跳得幾高嗰啲。跟住但係咧，即係到訓練啦，因為太辛苦喎。跟住我半年之後就我都 quit 啦咁樣，即係嗰啲放棄之鬼嚟㗎。咁所以我係冇，即係我都好佩服啲運動員好堅持，但係我覺得呢樣嘢同我冇關咯。咁但係原來我係好，即係我係叫做比較擅長運動，但係我只係唔擅長面對嗰個壓力啫。咁所以，譬如而家你跑馬拉松啊，或者你跑，即係我之前有跑10K 啦。其實我嚟緊都報咗港珠澳大橋嗰個半馬，但係因為嗰好多人參加嘅，咁所以唔知抽唔抽到啦。咁我響今年年尾，咁都可能想響今年年尾挑戰個半馬。咁其實呢啲係最好啊，因為咧你唔係要同其他人鬥，因為始終你唔係，即係可能啲人咧唔係好識，你就話啊，你有冇贏到啊？或者 Hyros 有冇贏到？但係其實你好難會係最勁嗰1、2、3個，因為有幾千人參加。which is 你唔係同人哋比，你係同自己比咯。即係例如你玩第一次，你已經勁過你未參加嗰時嘅自己，因為你冇諗過自己做到。即係第一次一定係 PB，即係 personal best 啦。咁你之後就其實每一年係突破翻自己個成績咯。即係你跑步嗰啲就係唔係同人哋鬥，因為你每個人嗰個跑嘅年資同埋你先天嗰個特質都唔同，但係你係同自己比咯。即係你要見到自己有進步，你就會好開心咯。咁所以我覺得呢樣嘢係適合我嘅，而唔係喺一個真係比賽好大競爭嗰啲咧，我就會好驚咯。
我好驚海嘅。好搞笑，佢話係，佢話頭先話唔係攻擊我，係開住佢個女話我好靚女，笑死！多謝你個女，你個女眼光真好，笑死！拍多啲片，大家記住，我拍多啲，你哋要 like 多啲啊，同埋留 comment 俾我啦。其實咧，我想講咧，有時我啲片我都會 post 去 Fresh 啦，跟住 Fresh 有時即係因為 IG 咧都係一啲 follow 你嘅人，或者一啲類似會中意你睇嘅你嘅內容嘅人先會 IG feed 俾佢啦，咁所以啲留言通常都幾正面嘅，即係大家都會留啲正面嘅留言俾我啦，即係我 follow 啊，知道我大概係點啦。咁但係 Fresh 咧係其實街外人啊嘛，咁就會有啲攻擊，咁其實我覺得幾好笑嘅，即係我 which is 我係好中意啲 haters 㗎。我依排有少少唔見咗，我之前嗰啲 haters，我而家若有所失，我啲 haters 去咗邊啊？係咪萬兒啲片拍得唔夠好啊？啲 haters。佢哋唔知去咗邊啊！我想揾翻佢哋啊！之前有個 friend 有個 haters 成日攻擊我真係好掛住佢哋。我以前都係泳隊，係啊，細個學游水真係好好，即係游水就會練定啲肌肉咯。其實我都懷疑係我細個學游水所以咁大隻，大髀都係粗。其實我之前係一直 skip leg day，但係直至我做 Hyros， 我就係覺得其實我係唔應該 skip leg day，因為 Hyros 係好多係用腳嘅嘢，所以。我而家都稍稍有練下 leg day 啦，但係leg day 係真係辛苦，因為腳係好容易攰啊，同埋女仔譬如 M 到前後咧，隻腳係特別攰啊，所以係攰。你做我嘅 haters， 你要攻擊我嗰啲攻擊好得意，佢哋會講嗰啲好90年代啲術語去攻擊你，我覺得好搞笑。我身痕咩？我身痕啊？有咩身痕啊？我而家冇乜痕已經。我係好肚餓咋，即係而家我剝多隻蛋食先。我懷疑我想煮嘢食。食呢個咩嚟㗎？薯片啊？咩嚟㗎？我家姐啊，成日買嗰啲薯片咧，跟住話我食咗一包啦，呢包俾你，我話唔食，跟住佢都照擺喺我間房咯。佢唔想佢自己個肥，佢拉埋我落水。跟住佢今日又話食唔食雪糕啊？Häagen-Dazs買一送一喎，唔食。要瘦就咁簡單，所有人哋問你食唔食，你話唔食，企硬。食嘢衰啊！我都想講嗰個依幾日好 hit 嗰啲咩嗰個咩海關嗰個禁毒嗰個廣告，但我唔記得 cap 落嚟嘅。我本身都覺得嗰啲女仔幾靚嘅，冰兒、可樂、草草，仲有個叫咩唔記得咗啊！好正啊！睇完之後都好想試啊，搞到好搞笑啊！你哋有冇睇到個廣告？好得意啊！嗰個我覺得最靚反而可樂啊！可樂綁嗰個孖辮勁 Q 咯，我都想綁個孖辮，但係已經年事已高，難以做到。唉，而家有邊個喺度啊？有冇咩問題問啊？大家關於健康啦，關於萬兒啦，有咩想問啊？我而家都開咗1個鐘咯喎，我頭先諗住開1個鐘㗎咋。唉，好攰啊！而家冇挨住咁坐。唉，俾我飲啖，有啲冇雪凍嘅呢個，我飲啖先，飲啖水先。同埋減肥咧，最簡單就係飲多啲水。啲人話咩一日飲8杯水2 lit 唔夠咯，一定唔夠咯。你起碼要飲到3 lit 或者我覺得要再多啲，因為你係要好大量嘅水分咧，幫你沖走身體嘅雜質，就係你平時食嗰啲油鹽糖嗰啲咧，其實係需要好多水分。同埋咧，其實點解食清啲會幫到你減肥咧？即係你當你身體係一個唔能夠一心二用嘅人啦。即係譬如咧，我開到直播咧，我又做唔到其他嘢嘅，但係咧，你當你身體都係咁啦。即係如果佢要處理你嗰啲廢物咧，佢就減唔到肥，即係佢幫唔到你消耗啲脂肪。咁如果你不斷好多雜質落去你嗰個身體，佢不斷要處理你嗰啲雜質，佢邊度有時間去幫你消耗啲脂肪咧？咁所以如果你本身食清啲咧，你唔使佢清理咁多垃圾，咁佢就得閒咧去幫你清理啲脂肪啦，就係咁。搬翻去同屋企人住慣唔慣？都慣啦，而家都住咗半年有多啦，12月左右搬翻嚟嘅。本身開頭搬翻嚟咧，日日都叫佢哋要出去陪我食啦，跟住而家已經慣咗，好少。而家1個禮拜可能出去食2-3次咯，都係食壽司郎啊，其實都係壽司郎同埋食意大利路 pizza 咯。因為將軍澳其實冇乜嘢食，有時會出觀塘食嘅。頭先出咗觀塘行咗陣 APM， 同埋睇下嗰個裕民坊啊嘛。睇下而家點啊！我見佢封咗路咁樣咯，因為我自己
都同觀塘好多淵源，所以我自己係咯，我都想打翻篇文寫翻同觀塘嘅淵源係咩？唉，好攰啊！大家有冇觀塘人喺度啊？因為我以前由細到大其實都係住呢間屋嘅，即係住將軍澳嘅。但係咧，我細個嘅時候咧，唔知點解我媽咪就係會帶我同家姐出去觀塘買餸嘅，因為以前仲未有咁多其他，因為將軍澳都係新市鎮嚟嘅嘛，以前未咁方便咁多地方買餸，跟住就會劈我哋去嗰個瑞和街市樓上個圖書館，咁佢就會去瑞和街市買餸，跟住咧。之後就會帶我哋落去裕民坊個美心食呢個豉油雞髀，跟住同埋仲有一間響唔知銀都對面有一間咖喱魷魚係勁好食嘅，但係而家咧嗰啲咖喱魷魚係唔知一兜仔要成40-50蚊咧，以前係5蚊一串嘅啫。咁我就記得細個係咁，跟住然後中學我又係讀觀塘區嘅學校噶嘛，咁所以以前咧就會成日去裕民坊嗰間麥當勞啦。放咗學同啲 friend 去食嘢啦，跟住最記得係咩？有個變態佬專及學生妹裙底，以前已經有呢啲變態噶啦。跟住我哋係認得佢，完全認得佢。一見到人咧，我哋就會提佢。跟住我變態佬專揀啲學生妹坐對面，我哋就已經同另個台啲女仔講：小心啊，嗰個人變態佬嚟啊！佢會及你裙底。但好彩以前咧未有咁多呢啲手機可以影相，如果唔係就可能嗰人唔止望咗，唔偷拍嗰啲啦。總之嗰人直情為佢經理嚟嘅，日日都喺度噶。跟住仲有咩咧？以前細個跟住之後到咩啊？我拍拖試過同男朋友喺嗰個裕民坊個大快活食早餐，跟住之後就各自翻學啦。因為我係女校啊嘛，即係佢係第二間學校嘅。跟住仲有嗰個以前咧裕民坊後邊有個巴士總站咧，嗰度後邊有條巷咧，係好多牛腩牛雜麵噶。跟住有時都會去嗰度食嘅。我記得嗰時drama 又係同聯校啲活動，跟住同啲嗰啲 drama 有啲男仔女仔成班落去食嘢，跟住有個人咧係落咗半支嗰啲荔枝醋落去個河粉度，跟住個河粉係變咗粉紅色浸住咁樣。我成日會記得呢啲好無謂嘅細節嘢啦。跟住仲有咩啊？月華街公園係啊。寶星戲院我反而係冇真係去睇過戲咯，但係我喺超群買麵包食咯，超群嗰個芝士條。仲有銀都有個 New Way， 以前如果考試早課會去唱 K， 因為嗰時開頭未有 APM 嘅 ，APM 係我哋高中先開嘅，開咗之後咪去行街咯。跟住大學嗰期冇乜喺觀塘出現，跟住係大學 grad 咗之後。我搬咗出嚟住，開頭就係因為我讀 Poly 嘅嘛，開頭住紅磡，跟住過幾年就搬咗去觀塘，搬咗去觀塘，因為我係想搬去啲熟悉啲嘅地區，如果唔係我又會唔慣咁樣啦，咁所以搬咗觀塘。跟住嗰時因為都識咗班 friend，又係一齊喺觀塘搞社區活動，跟住嗰時都多喺觀塘出沒，有時又會去下觀塘海濱睇望海啊，嗰時都試過去跑步嘅嗰邊。嗰時未有而家嗰啲咩 free hut 啊，咩淫亂完全冇，以前非常健康。我喺度嘅時候非常健康，我走咗之後先淫亂。點解唔預我咧？啲00後咁遲先出現啊？點解你哋？為什麼僵屍這麼遲才出現？真係而家啲後生真係又唔同咗。我之前先同啲 friend 喺度傾，哇！而家 IG 啲妹豬超靚女啦，有個打扮得勁靚啦，跟住佢話都覺得而家啲人係靚咗。其實一來我覺得未必係個樣靚咗，而係你識打扮咗。即係你好細個已經上網睇好多嘢，你知道啊，我覺得咁樣靚啲。但係我哋以前中學都仲係一嚿飯咁噶嘛，而家啲中學生已經係好早熟，即係見到啲15歲已經打扮到勁靚啦，跟住着晒低胸咁樣，即係而家真係大飽眼福。加上有咁多 IG 咁多靚女，即係我都有時就心諗。即係唔好以為自己係咩靚女啦，大佬！你以為自己係靚女就錯晒，大佬完全就是一個諧星，即完全是來搞笑的。即係睇人哋而家嗰啲靚女，嗰啲00後，即係你覺得哇咁靚女係咪明星嚟啊？唔係啊，係普通嘅妹豬已經係咁靚噶啦。
即係而家即係而家其實你唔好話咩一代不如一代，而家啲人係越嚟越好，越嚟越叻，越嚟越靚。不過我覺得明顯就係而家啲人嗰個集中力冇咁好咯，即係00後咧，你面對面同佢講嘢咧，佢都好似唔知個心思去到邊，或者佢哋會成日撳電話咯，即係好似比較多俾個電話操控咗咁多，真係咁。唉，我今日有冇諗係有咩結尾嘢講？我今日已經講咗好多嘢，已經講咗好多健康嘢啦。1週年仲有咩講啊？今年啊咩總結？其實我覺得其實係好多嘢好感恩咯。我唔知一般人，其實我都叫很 fresh 見到我，因為我話失業1年，你問我答啊，跟住有啲人都話我失業咗2年啊，你問翻我啊。即係好多人再失業耐過我，咁我唔知佢哋幾多歲啦，即係可能有啲半退休人士咁樣啦。但係我諗好多人都即係而家始終經濟唔係咁景氣，所以其實失業都係一個唔難見到嘅現象咯。因為譬如我家姐之前係做食肆嘅，佢都話佢之前做嗰間鐵板燒 which 係貴嘢嚟嘅，即係可能食一餐係晚飯係千幾2000蚊一個人，跟住都執咗笠，跟住啲同事又揾緊工啊咁樣。跟住我之前又見到 Fast 話咩啲順豐哥哥，即係啲人平時揾開嗰啲啲順豐哥哥好人嘅，點知原來佢哋話順豐而家揾外勞，所以炒晒做開個班啦。咁所以其實而家嗰個大環境係好困難嘅，咁所以我覺得就算你喺一個唔好嘅環境，你都要知道 you are not alone，即係你永遠都唔會係我哋唔會係最幸運嗰個，但係亦都唔會係最差嗰一個咯。即係我覺得係咯，好咪如果有機會咪一就 keep 揾工，如果未揾到工咪進修下，或者會唔會轉下唔同條路啊咁樣。因為其實我之前即係可能一俾人炒咗，其實我已經唔係好想再做媒體，即係我都有諗過嘅，即係都有 in 過一啲媒體嘅，但係就冇做到，即係冇夾唔啱咁樣咯。咁同埋我自己都係嗰啲寧缺莫濫。即係雖然好似我揾男朋友寧缺莫濫，冇咪冇咯。我對工作都係咁樣。唉，如果你唔係真係好中意，你只要唔通做嗰啲，即係認真你返1個鐘幾十蚊嗰啲，你用你時間換金錢，而且不是多嘅金錢喎。你話多錢就話啫，時間寶貴啲嘛，係咪啊？雖然我而家我都有時其實。大家都會關心我有冇揾工啊，有冇返 part time 啊咁樣。其實我都有返下啲 part time 嘅，有返下啲散工啊咁嗰啲嘅，所以大家都唔使太擔心我嘅，好冇？覺得以前嘅人好重情義，我覺得呢個都關手機事喎，即係好似咧以前啲關係。簡單啲啦，即係你當通常你阿爸阿媽就係初戀情人就我老公啊嘛，咁但係而家點會啫？而家啲細路15歲都拍咗10次拖啦，係嘛？跟住你求其上網碌，其實我以前都玩交友 app 嘅，但係我其實呢1年我反而係失咗業呢1年好得閒，但我係反而係冇玩，因為我覺得嗰個其實好識嗰個狀態，即係猛咁碌嗰啲人，即係嗰個人對你嚟講唔係一個人啊，即係佢一定。即係個成個環境係你唔會結交到真係好嘅朋友咯，即係可能有人係想認真嘅，但其實90%人都唔係認真之下，你係嗰啲氛圍係唔好嘅。咁所以我都唔嘥嗰啲時間同嗰啲無謂人嗰啲 conversation， 即係以前都試過好多重複 conversation 嗰啲無謂講啲廢話嗰啲。咁我就今年就係專心做自己中意做嘅嘢啦，然後做 gym 啦。有時得閒就其實我都唔係好常出街，可能而家嚟咗將軍澳之後，好少出去咩。我自己中意行嗰啲山路，係因為我覺得接近下自然都幾好啊，即係睇下啲花花草草。但係其實好短嘅啫，我每日行嗰條路都係10分鐘都冇就行完㗎啦。但係我覺得都係一個接近自然，係一個好好嘅 recharge 咯。即係我覺得今年我自己就係、我覺得要食好住好，食好住好就係食得健康啦。即係住好就自己瞓嘅地方舒服啊、乾淨啊，同埋你最好早睡早起啦。所以我而家依排都夜咗瞓，依排10點幾先瞓。
但我都係早起，我都6、7點就會彈起身。我家姐翻工嘅時候，我就會彈起身。跟住我家姐就話：唉，我唔想翻工啊！跟住我話：我想翻工啊！咁跟住你幫我翻啊！咁樣，我想講我都真係有諗過，因為我家姐而家係做地盤嗰啲啦。咁我都有諗過，不如去考綠卡咯。咁樣我有諗過，我好似見到好易考，好似讀1日啦，讀1日半日就得噶啦，同埋好似幾百蚊咁樣。但係我諗唔得啦，因為咧地盤嗰啲咁多男人咧，佢哋會好中意我。我係地盤女神咗嚟，因為我家姐而家係地盤女神嚟嘅。我諗我會取代咗佢位置，所以唔得啦。好無聊。但係咧 which is 我係之前有考另外一個牌，就我係有考咗保險牌，但我考咗之後係冇做，因為我就心諗。好似呢樣嘢同我唔係好夾，即係因為我身邊啲 friend 都好似，即係佢哋開頭知我想考到唔係嘛咁樣啦，咁但我都考咗之後，我想諗究竟做唔做咧？咁我心諗嗰啲成日話幫人啊咩你病咗死咗有錢賠，咁我心諗咁我不如如果我係健身教練，我叫啲人健康啲，你咪唔好病，唔好咁快死好過啦。唉，好過死咗賠筆錢，死咗賠筆錢有用咩？你都係想要翻個人健康喺度啫嘛，認真。唔係啊，做保險都唔係個問題，係因為咧通常做保險咧係你大學一出嚟你就做保險咧，你就立晒啲大學同學嗰一陣第一陣買嘅保險。但係個問題係我而家已經全部大學同學已經全部 friend 有買保險都有買開嘛，即係好難叫人哋有買開又再幫我買，咁你完全唔係嗰啲嘛幫你點點，即係你完全做唔到呢樣嘢咯，即係食唔到個頭啖湯就已經冇咗。我冇做地盤咯，即係講下啫。周身牌冇啊，我有個保險牌，等下我嗰張紙喺度，等我睇下先。係啊，呢個係咪？唔係呢個喎，咁樣我保險牌。呢個有保險中介人資格考試，成績通知書合格。我考咗一個卷3同卷5啊！有個證書自己編嘅，都上網自己編。OK。仲有我哋之前去玩 Hyros 嘅，冇呢個去完 Hyros 嗰啲 print， 上海勁多呢啲咧，影張相要幫你 print 咯，勁靚咯。仲有呢個上海24出咗個報紙超 Q， 好靚嘅我哋。呢個係咩嚟啊？呢個係我之前讀營養嗰個基礎證書 ERB 課程。我想講讀個 ERB 課程咧係比較多叔叔姨姨啦。我見佢哋咧即係喺個 WhatsApp group 度咧，我冇出聲啦，但係我都冇 quit 嘅，因為佢哋仲會有時約出嚟玩，佢哋真開心。但因為我係比較細個，所以我唔係好夾，冇一齊玩。唉，係啊，我而家有牌㗎啦，健身教練就嚟有啦。咁就而家都有啲 friend 就幫下佢哋，教下佢哋做先啦。所以大家有興趣都可以揾我。而家就係試堂價，之後有牌就唔係呢個價㗎啦。考個保安牌，喂，你冇話我就見我樓下啲保安不知幾舒服坐喺度咋，樓下仲要勁大冷氣，大冷氣過我屋企啊！但係其實都係嗰句，即係保安有冇意義咧？即係坐喺度就諗，其實你係用緊自己啲時間換呢個。如果你覺得有意義嘅好啦，咁我都見有啲後生仔去考保安牌嘅，但係其實你後生，你仲有好多嘢可以做，可以去試噶嘛。咁保安就係可能你已經。我覺得可能上咗年紀嘅人做保安係幾好嘅，即係因為你相對其他選擇唔係好多啊，又或者其實冇咁勞累啊。但係我覺得喺後生嘅時候應該再試多啲唔同嘅嘢咯。係咯，我覺得係。我之前見到有個後生仔，好似10幾20歲，好似冇中學畢業，跟住走去做保安，都想咁嘥時間，即係因為嗰樣嘢對於你，因為所有經濟學原則，你嘅行為係分兩種，消費行為同埋投資行為。
咁呢個保安嘅嘢好明顯就係消耗緊你嗰個時間啦。你用你嘅時間換咗錢，啲錢又唔係多，然後你完全學唔到嘢嘅。你身邊嗰啲人都唔係一啲值得學習嘅對象啦。咁我覺得係咯，即係譬如就算我之前即係譬如喺商台做嘢，雖然個錢唔多，但係你身邊都係一啲叻嘅人啊，你值得學習嘅對象，即係起碼嗰啲會學到嘢咯，或者係咯，即係呢個就係嗰個價值咯，或者你覺得有冇意義啊咁樣咯，所以。做嘢一係賺錢，一係要賺到錢啦，一係有意義啦，一係就係你好中意嘅嘢，即係夢想嘅嘢啦。好似冇得共存㗎，即係好似你如果做夢想嘅嘢咧，就一定賺唔到錢，賺到錢嘅嘢你又一定唔中意，好似嗰啲鐵三角咁樣係 break 唔到啊。係咯，即係如果有本錢就再追下夢想先咯，但係到翻咁上下年紀就去追下錢咯。其實點解我唔做媒體？我都心諗媒體嗰啲做嚟做去都係咁，嗰啲媒體邊有你知乜？我都捱咗萬幾蚊人工，捱咗咁多年咯，係時候做下其他嘢啦，係嘛？咁雖然健身教練都係要睇你揾唔揾到啲客人啊，又或者點啦，但係我自己又唔想入大公司做，即係嗰啲飄話定咩嗰啲，我又覺得嗰啲好 hard sell 啦，同埋我覺得佢都唔係真係為啲客人好嘅，即係你要跟到啲客人，即係我自己都內在係真係想跟足嗰個客嗰個健康嗰個 shape 點樣做，而唔係你簽個單翻嚟你就唔理嗰個客或者點樣，我都唔係咁好咯。同埋我自己對於大公司，我心又係啦，你又為嗰啲大公司付出啲心機時間青春之後，人哋一個屈尾十炒鳩咗你就什麼都不是啦，係咪先？咁所以我就對於大公司係有啲陰影，不太想入嗰啲公司啦。如果有啲係 freelance 又或者其實有啲係拆帳噶嘛，咁但係我都要睇下唔同公司咯。而家都好多細公司㗎，或者有啲人都即係成日話喂，入247做咯，247你去做 gym 係唔錯嘅，但係以我所知咧，佢嗰啲員工嘅福利就不太好啦，同埋好似嗰啲所謂嘅教練咧，其實佢哋唔係簽唔係長期嗰啲咩，總之唔係正式員工㗎。佢哋好似做咩睇我啲片？唔好喺我個直播入邊睇我啲片啊！何反應？即係總之話，我見之前有個人喺 First 度話咩247 Secret， 跟住話佢哋係自僱，即係要簽自僱合約，所以係冇嗰啲強積金啊嗰啲咯。咁所以就係咯，間公司唔同啦。咁你247 550蚊咁多嘢咩？咁佢就可能喺其他地方度慳啲 cost 咯咁樣。教會請你做保安，但你唔信耶穌唔關事㗎。教會請你又唔係請你做牧師，請你做保安啫嘛，唔使信嗰個教㗎，冇問題喎。唉，好攰啊，好攰啊！我平時就係咁樣攤喺張床度用電話咯，就係咁樣攤喺度，跟住撳電話咯，跟住撳下就過咗1-2個鐘㗎啦，咁樣啦。朝早起身通常就食咗個蘋果先，跟住之後咧就撳電話，跟住到肚餓就食2隻雞蛋，跟住撳電話咯，跟住同埋會睇啲manifest 嗰啲片，即係嗰啲顯化嗰啲片，跟住就可能讀啲嗰啲圖文，嗰啲鼓勵自己係我係最好嘅，我會賺到好多錢，即係類似啲鼓勵自己嗰啲咯，或者嗰啲係咯，即係嗰啲其實係正向嗰啲咯。等因為你嗰個你嘅説話係會改變你嘅潛意識，所以你就講啲正面嘅説話，等你自己去導向一個好嘅能量。即係我以前唔係咁，以前個人好負面嘅，我哋成日講啲負面嘢，其實係真係有影響咯。所以我而家個人，我覺得我而家個人冇咁搞笑，因為以前負面好似搞笑啲，即係以前成日講啲即係自嘲嗰啲好似搞笑啲，但係其實自嘲嘅嘢係原來唔好嘅，即係你成日笑自己咧係會越笑自己越冇自信心。即係以前係保護自己，我笑咗先，等其他人唔好笑我。即係我以前會笑自己肥啊，點，但係其實唔好咯。咁樣係真係個言語上係會影響咗自己。係啊，多謝宇宙。247俾晒啲錢 Tyson 買廣告，Tyson 使嗰個247咩？佢使鬼俾550蚊月費去同我哋爭咩？大佬，佢之前好似佢有健身教練嗰啲，應該係私人 gym 嗰啲嚟噶嘛。雖然 Tyson 又真係好啱做健身教練嘅健身品牌嘅代言嘅，247真係 rich。佢哋嗰個晚宴有請 Gary，仲有攬佬咯，
居然有攬佬，我就去，居然有攬佬，跟住去唱大展鴻圖啊嘛。哦，有人話我好正面，最初係睇我行山嗰啲片，因為呢個已經係新嘅我啦。我以前係真係唔係咁正面咯，我係真係俾人炒咗之後個人就好正面，覺得係一個係上天俾我一個新嘅生命，我要好好珍惜嘅感覺。我揾唔到另外一啲工作，好唔好去做保安？你已經有保安牌啦，去做住先咯。如果試下做咯，做1-2個月睇下點樣咯，賺下錢咯。如果唔想做就再揾其他咯，試下又冇壞嘅。保持正面，保持正面。哦，唉，喂，好攰啦，講咗差唔多2個鐘，講下又差唔多要瞓啦，但係都就係12點啦，係咪啊？有冇咩問題問我？如果冇就差唔多咩啦？食咗2隻蛋又唔係好肚餓，煮唔煮嘢食好咧？我呢排都成日好夜走去煮嘢食，搞到唔夠瘦。雖然都唔係話好肥，因為我都唔會食，有時食澱粉質啦，但我夜晚可能主要食烚啲肉加菜，都唔會話好肥。有時反而係咧，你鍛鍊完咧，再補充蛋白質咧，嗰啲肌肉係會現啲啊！即係嗰啲腹肌，你練完腹肌咧，食多啲蛋白質咧，個腹肌會現啲啊！如果你唔食嘢咧，反而嗰啲蛋白質咧，嗰啲肌肉唔夠蛋白質去重建，所以就反而啲肌肉會冇咁現。所以咧，做咗 gym 之後係反而可以食多啲嘢，係咯。所以其實做 gym 就唔驚肥，同埋我每日嘅運動量，你當我平時喺屋企都係攤喺度啦，但係我落去做 gym 就我起碼我會行山落去啦，我行到落去大概行半個鐘，咁嗰度行咗3000步㗎啦，跟住大概100卡路里啦，跟住我另外會再做阻力訓練，做大概1個鐘，但係其實阻力訓練係好少卡路里嘅啫，可能你做1個鐘都係200左右啦，睇你做邊啲啦，有啲嘥力啲，有啲冇咁嘥力啦，跟住我再跑40分鐘，跑6K 左右個時間，因為 speed 都係差唔多。嗰度有400卡，咁你計呢度都700卡咯。咁再加埋我本身肌肉量多，我嗰個基礎代謝都去到1400。咁即係其實我一日可以差唔多食2000卡咯。如果我想減多啲，我咪食少啲咯，1700卡咯。其實1700卡已經好多嘢咯，所以就太夜食嘢會唔會唔係咁好？其實係唔係咁好嘅，即係通常話瞓覺前4個鐘唔好食嘢嘛。但係我而家好肚餓，我唔想食呢啲油炸嘅食物，係唔建議，唔建議。我學生咁嘢食呢啲嘢真係唔得咯，小事。唔係嘅，如果你係嗰啲玉米片，呢個係咪玉米片啊？玉米片就還好啦，薯片真係唔好。薯片係澱粉啊嘛，澱粉咧冇消耗晒會去邊啊？去肚腩，所以就係啦。咁當然玉米片都好油啦，多油都係會肥啦，所以就其實好多嘢係自己其實好多㗎。我而家有時睇，因為 Fresh 都好多人會講，哎呀點解我減唔到肥或者點點，其實係好基本嘅原因嘅啫。譬如你最重要就問佢有冇瞓得夠，基本上如果你瞓唔夠咧，其實已經好難減肥噶啦。但係其實又咁樣諗，你只要瞓多啲，你就會自然瘦咯個人，因為你個新陳代謝就會快翻、加快翻，然後咧你又會冇咁為食，因為你個人咧唔夠休息咧，你個人攰咧，會令到你想食多啲零食啊嗰啲補充啲能量。咁所以其實你只要瞓翻夠，你就可以容易減肥。瞓夠、飲水同埋食菜，你每餐咧食咗菜先，咁咧就有啲纖維晾一晾個肚咧，咁你就唔會咁快吸收晒嗰啲蛋白質同埋澱粉咧，咁就會瘦啲，同埋你排便通暢啲咧，嗰啲食物嘅殘渣喺你嗰個腸道嘅時間短啲咧，咁咪吸收得少啲咯。所以如果你照食你平時食嘅嘢，但係食菜加埋食菜，咁都係會瘦啊。其實就係咁簡單，同埋飲少啲糖嘅嘢咯，少糖咯。其實我真係覺得我都幾羨慕一般人，因為你哋一般人係好多壞習慣，所以只要你改好嗰啲壞習慣咧，你係好大空間可以瘦嘅。但係其實喺我個角度咧，我就已經係啲習慣係即係已經好健康嘅。除咗我中意食辣嘢啦，咁但係 Riches 呢個都係我唯一一個唔好嘅習慣。但係我諗我都係呢個係心理上都要平衡下，即係你唔可以總係咁健康，太健康其實個人都係唔平衡嘅，係咪先？每個人都有少少
惰性唔好嘅嘢啦。咁所以我 overall 其他我又都係好已經叫做好自律㗎啦。咁所以辣呢個我都係會食咯，我要食啊，我要食大辣。就如果成日食大辣都唔辣嘅有啲嘢，咁唔知係咪個口有啲問題已經食到。啊，有冇咩辣嘢介紹俾我食啊？我需要食辣嘢喎，大家提供下。欠你的那場婚禮咩嚟㗎？日劇嚟㗎。仲有做個廢佬唔係咩問題，最緊要知道自己做緊啲乜。我覺得唔係，其實呢啲所謂咩，正所謂邊一個發明要返工。其實工作唔係一個人本身天生要做嘅嘢，只不過而家一個社會嘅體系係要你讀完書畢業就去工作，工作之後結婚生仔。但係呢個成樣全部嘢都係一個社會體系嚟嘅啫。社會體系係等你啲人易於管治，即係好似人生有個方向咁啫嘛。但係呢個唔係人生存嘅目標咯。即係當然人生存個意義都係一直係要翻勾緊，但係其實工作唔係個意義咯。工作只係你要得到你嘅生存資本就係金錢，而金錢都係個社會發明嘅嘢嚟嘅啫。呢個唔係人生出嚟嘅嘢，即係以前嘅人冇金錢嘅，但係佢哋嗰啲生活咁，佢哋生活都係會有意義咁樣。所有嘢都係一個社會嘅體系。咁究竟如果冇咗呢個體系，人最原始係應該點樣生活？唉，即係我覺得我而家都只不過好似嗰啲，我當自己係一個真人啊，或者一個和尚嗰啲，就係每日就係念經啊、修行啊咁樣。即係我當自己今年就係一個修行嘅過程，所以我又覺得冇問題。因為我以前都係即係返商台呢份都係我第一份嘅長工，我以前都係做下嗰啲散工算，即係我以前都係一個廢青，只不過而家由廢青變咗做廢中啫。我好 peace 嘅呢啲，我又唔會覺得咩，只不過有時都真係，唉！你諗我以前一年去3-4次日本，我而家就嚟1年冇去咯。我而家好 miss 日本啊！就好想日本啊！就係咁咯。所以咪而家就努力啦，我都覺得要努力啦，做下啲工作啦，接下一啲發展下呢個健身教練嘅事業啦。希望都真係可以做到幫到人啦，等大家健康啲啦，叫多啲人去做運動啊咁樣咯。因為都開心嘅，都有啲人話即係睇到我啲片話想做 gym 或者想去做運動，咁我覺得呢個係好好咯，即係呢個叫一個能量嘅交換啊！即係雖然我而家拍呢啲片其實係冇錢嘅，或者你 IG 拍片係冇錢㗎嘛。咁但係我覺得呢個就係能量嘅交換咯，呢個就係人應該得到嘅嘢，即係你工作係得到金錢都 OK 嘅，但係我覺得人就本身係一個能量嘅，應該係能量交換，即係我俾好嘅嘢你俾好嘅嘢我 ，which is 唔係買賣貨物，而係一個能量場，即係你要群埋啲好嘅人，你自己都會好咯。即係我希望我自己係俾到啲正面嘅能量大家咯 ，which is 雖然喺而家嗰個社會呢樣嘢好似唔係有錢啦，但係我覺得能量係重要啲咯，能量係真正重要嘅嘢咯。即係我都覺得我自己今年個能量係轉好咗，咁我覺得呢個係好好嘅。肚腩真係好難減，係㗎，係真係好難。我而家都有時都係會有少少肚腩，夜晚唔好食澱粉咯，或者臨瞓之前做少少運動。我臨瞓之前係會做平板餐。你最好或者做少少嗰啲捲腹嗰啲，即係消耗翻少少多餘嘅糖分，咁第二朝會 firm 少少。大學生畢業都考保安牌咁慘，真係我知 yen 平啊！我啲片好多謝你，影響到好多人，多謝你。希望 IG 幫我 fit 多啲啦，拍翻啲。我諗翻啲個內容好啲啦。頭先都 up 咗段片喎，大家 like 咗未啊？大家 comment 咗未咧？笑死！同埋幫我去 YouTube 度follow 一下我先，睇下之後會唔會喺 YouTube 度開直播咯。或者我都有諗喺 YouTube 度拍片，但我又冇乜長片想拍。其實直播講咁多嘢都係因為即係有你哋喺度，即係我傾下偈咁樣啦。同埋YouTube 嗰啲你長片冇人睇㗎，你又
你係 no one，人哋唔會想睇。我都 YouTube 我就係睇，我平時跑步都係聽下陶山啊，聽下啲咩易經嗰啲人講經咯，聽人講經咯，真係，唉，講咗好多嘢啦。睇下幾時再開直播同大家傾偈咯。不過都有嘢再講。呢排啲娛樂，以前都講緊娛樂八卦，而家都冇乜娛樂八卦嘢好講，係嘛？真係而家娛樂圈都好悶啊，好靜啊！而家個市真係。睇下咯，睇下幾時有啲咩大事再想同大家分享咯。我諗如果平時得禮拜日開直播會好啲，睇下下個禮拜有冇嘢想講咯。如果有咪逢禮拜日開咯。不過如果成日開又冇乜人聽㗎啦。同埋睇下會唔會可以轉過去 YouTube 嗰度開咯。好，大家記住 follow 咗我 YouTube 嗰邊先啦。雖然嗰邊冇乜嘢睇，我睇下整啲內容咯。係咯。IG 都夠係啊，因為 YouTube 嗰度要重新搞，因為我 IG 度你當而家12000人 ，YouTube 嗰度都未有幾廿人，係真係要重新搞係麻煩嘅。同埋啲人成日話咩叫我咩 YouTube 咩有錢收，唉，你要做到起碼嗰啲咩，你有嗰啲片有1K 即係1000人睇咧，先有幾蚊嘅啫。跟住你要去到10萬，即係你當你要有10萬人睇，跟住嗰度先有幾百蚊定幾千蚊啊！即係好似你要去到好多人睇咯，但係我而家係要0開始做咧，我就會冇乜心機咯。最難就真係要堅持到努力，永遠都係會有唔同嘅打擊，所以堅持到最後先係真正嘅勝利。我覺得又都係嘅，但係我覺得人咧唔會永遠都係向上，即係你唔會永遠堅持，即係人係有啲 ups and downs，即係你好似你個身體、你個體重都會 ups and downs，但係最緊要係趨勢，即係你可以有時跌翻少少，但係又上翻少少，落翻少少，上翻少少，但係你個趨勢你係一直向上就一直向上。我覺得而家自己係比以前係進步咗，我感覺到係咁。IG 啊，唔係 YouTube 29人陰公，係咯，都就係12點啊，差唔多開咗2個鐘，咁樣講下嘢就2個鐘。同埋而家 YouTube 都去咗尾水啦，人哋 YouTuber 嗰啲。你當 JFFT 嗰啲求其開個 live 都幾千人睇，有啲其實好難，因為人哋開咗好多年，同埋因為佢哋係一個體系，即係咧啲男仔一班咁講鳩嘢，其實啲人都會好中意嘅。但我真係冇乜 friend 可以同我一齊咁樣做呢啲嘢。其實而家我見到好多人會自己開 podcast 啦，但係都未必咁多人聽。我有時都覺得唔想咁多垃圾資訊，我想自己係有啲有用嘅資訊或者一啲有意義嘅資訊，所以我就拍 reels 就可能想諗啲好啲嘅內容咯。雖然而家都有啲係冇內容，即係嗰啲喺廁所見到條毛嗰啲，俾人響 Facebook 話我好 cam 咯，咩條毛又好似大驚小怪，嗰心諗係咁啦，拍片係咁啦，咁你覺得好搞笑咁去拍啫嘛。即係之前白遮或者彩虹遮冇人要，咁其實嗰啲係小事化大，咁有時拍片就係咁噶啦。同埋嗰啲冇乜內容，我用5分鐘就剪完條片 up， 咁有人睇咪睇，唔睇咪唔睇咯，係咪先？但係有時啊，剪完嗰啲內容，嗰啲行山嗰啲片，我又要諗內容啦，我要背嗰啲稿啦，跟住拍嗰啲片又要搞啲搞路啦，跟住剪啦，又揾圖啦，搞咁耐，之後都冇人睇，咁先心傷啊！明唔明啊？咁當然其實都唔關事，可能有時我又夜 up 嗰啲片咧，咁可能啲人又瞓咗啦，咁 IG 又唔幫我 fit 啦，其實好多原因嘅，咁我又唔會覺得我自己做啲內容唔好嘅，只不過覺得哎呀俾唔到多啲人睇啊，嘥咗啦咁樣咯。係啊，人生苦短，只不過是3萬多天的事，所以大家就要把握時間去做自己想做嘅嘢咯，令自己開心咯。當然都要滿足咗基本生存條件先嘅，但係除此之外都要多啲時間令自己開心咯，令自己有意義咯個生命，同埋多啲同你身邊愛嘅人一齊咯，唔好同啲唔中意或者幫唔到你嘅人一齊，即係嗰啲酒肉朋友嗰啲，我而家都拒絕無效社交。我而家身邊好似成日見嗰啲人都冇10個8個都未必有。我而家嘈得最多食飯就係同我家姐食飯，同我老豆食飯。始終即係可能你其他朋友啊，或者你嗰啲拍拖嗰啲啊，嗰啲關係成日會變啊。但係屋企人你唔會變，屋企人都係屋企人。你想同佢脫離關係都唔係咁易，真係講真。咁當然都有啲
有啲朋友都會成日見嘅，但係都未必話好了解你嘅。始終當然最後係自己同自己係最了解自己啦。即係你始終就算屋企人都唔係陪到你最後，只有你自己係陪到你自己最後，所以要好好愛自己咯。因為呢個係你一世都對住嘅人，所以你必須中意自己，係咯。咁你就係會變咗同你最好嘅朋友永遠喺埋一齊，就係自己，笑死啊！咩又會唔會同咩 KOF Gym？ 邊度係 KOF Gym 啊？邊個 KOF Gym 拍片啊？係邊間啊？人哋都冇話同我合作。其實我唔知，即係可能你唔信。其實我係真係 I 嘅，所以我係唔會同陌生人講嘢，我係唔會撩陌生人講嘢。如果人哋同我講嘢，我就會禮貌性回覆，但係我係唔會主動同陌生人講嘢。你見我而家喺度係因為我只係見到個 mon， 我係見唔到你哋，所以我而家同你哋講嘢。明唔明？如果我真係見到你，其實我都唔會同你講嘢㗎，因為我就係同我熟嗰啲人講嘢。我而家啲朋友，at least係我識咗5年以上，我先會真心當佢哋係朋友。如果唔係其他人，最多都係網友或者點咯，係咯。咁 Carl 嗰啲都識咗10年啦，跟住之後阿 Vanessa 嗰啲都識咗6年啊，6、7年啊都有。所有人都係 NPC。係咯，所以唔好令自己成為 NPC。我哋唔係 NPC，我哋係我哋生命中嘅主角啊！你諗下，你係主角，如果你係一套戲嘅主角，個主角嘅戲路點會咁悶啫？我今日我就頭先開 live 之前就心諗，實在太精彩啦！佢生命實在太精彩啦，無端端又俾人炒咁樣，呢啲先至係生命嘛！呢啲先至係個劇本啊！劇本應該咁寫嘅，如果咪冇戲做嘛，係咪啊？實在太精彩啦！雖然我而家嗰個轉折都未到好明顯，但係我覺得低潮過後就係上緊去之後就到高潮，所以萬兒嘅生命係會越嚟越精彩。希望大家都係，即係俾自己一個精彩好玩嘅人生，唔好做嗰啲沉悶的 NPC， 好冇？好啦，大家都要瞓覺啦，過咗12點啦，大家都瞓覺啦，早唞啦。係冇？有機會再開 live 啦，或者覆下我嗰啲 story 啊 DM 傾下偈啦，或者有咩健康問題 gym 嗰啲都可以問下我，或者要揾 PT 可以問下我，係咯，好啦，多謝大家，好耐冇見，雖然從來都冇見過，好啦，有機會再講咯。而家好似嗰啲，我唔係填奏過，我唔要開4個鐘 live，我開2個鐘已經好多啦。我而家都要瞓覺啦。好啦，晚安 ，good night， 拜拜，瞓啦，早唞。我家姐都要返房瞓啦，聽朝仲要返工。好啦，拜拜。